呢個第一點。第二咧就係話融資保單、保費融資咧，其實我哋一直都唔係好掌握到嘅。咁咧，我哋就今年我哋都有同事簽到啦。咁一陣間 Push 會同我哋有少少分享啦。咁另外就阿 Ali 今日都帶咗啲香港嘅一啲例子嘅啲 case 咧，嚟同我哋去了解多啲，究竟點樣可以做到大額人壽同埋融資保單。OK， 咁不如就事不宜遲，我哋即刻交個時間俾 Ali 啦，好嗎？好。OK，唔該晒。好，大家好。大聲咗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Ali 啊，嚟自 Hyder BT 嘅同事，咁好開心啦！我今年咧開始咧照顧大家澳門嘅區域，咁其實我都講下我自己背景啦。咁我咧就小妹咧細個嘅時候咧就家貧啦，我2000年嘅時候咧一中五畢業就做銀行，係啊，咁所以我做咗10幾年銀行，又做咗10幾年保險公司，估下我幾多歲？好後生嘅就我下10幾，係啊，30幾係啦。好嗱，咁其實咧我覺得人壽保單咧，我自己同融資都係我嘅強項嚟嘅，係啦，咁所以咧都好開心啦。頭先咧 Lily 分享一樣嘢就係得人壽得天下。我自己好少買人壽單，我講個古仔俾大家知，點解我即係買咁多人壽單，但係好少買 saving 產品。咁我記得我細個做銀行嘅時候咧，咁咧就做一啲5 pay 10嘅產品。有冇聽過咩叫5 pay 10？多唔多㗎？澳門呢個區域唔多嗬。咁通常都係1 pay 5係咪？咁我細個嘅時候咧，我以前嘅師傅教我嘅，咁你攞一支綠色嘅熒光筆，黃色熒光筆攞個間尺，嗱，佢供完5年，第7年咧就 break even 計第10年攞幾多錢？以前咧20幾年前嗰啲銀行賣保單係咁賣㗎嚇。咁我好記得咧，我嗰陣時咧做 saving 產品嘅時候咧，咁都係講儲完5年第10年攞，咁跟住之後就同個客 break even。個客講咗一樣嘢，我即係嗰陣時小妹仲細，唔知點反擊，佢咁答我break even，我擺喺個儲蓄度日日都 break 緊 even 㗎咯喎，係啊，又係喎，都係嘅，跟住就定咗啦。嗱，所以其實咧，你問我咧，頭先 Daniel 講得好好嘅一樣嘢係咩？一個人壽嘅計劃咧，你諗下市場上，如果我要一啲回報高嘅，好多嘢可以取替㗎。即係我喺香港有啲同事有啲客人同我講，我買隻輪有啲牛熊，幾日賺幾個百分比啦。我甚至乎，我每一日我市好靚嘅。我以前見過客咧，我以前做銀行啊嘛，啲客投資好勁嘅，日日都同我講股票嘅。咁我真係同佢講回報，即係我唔使做生意咯喎，我除非揾一個勁回報喎俾佢嘅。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人壽咧，人壽計劃係冇產品可以取替佢嘅。點解咧？我成日都講兩樣嘢嘅啫。一，你諗下有事發生咗，寫受益人㗎嘛？受益人係一個14個工作天裏邊，我哋保險公司要處理，可以俾翻錢受益人嘅。OK， 呢個係冇任何嘢可以取替，因為你買一張嚟，你嚟 say 舉個例，你買個基金或者買個股票，可唔可以做到㗎？做唔到啊！儲蓄戶口，我香港嘅世界係咩啊？唔好意思，我即刻凍結你先，你搞掂遺產承辦先啦，搞晒啦，9個月至1年你先攞錢啦。如果我哋嘅屋企人有一個 emergency cash 點算啊？嗱，我哋咧當我以前賣保險嘅時候咧，我呢個又係我師傅教我。希望今日我講人壽之前咧，我希望大家咧植入你嘅腦袋先。我好想問咧，呢個樣嘢好重要㗎。當你個客要做傳承，你會諗起咩產品㗎？保險安排。你多謝同事先啦。除咗保險安排，你會諗起咩產品 ？GSCC 點解啊？呢10年嚟咧，好多同事成日同我講話，喂Ali，我咧將個受保人無限攣係咪啊？阿媽買唔張啦，攣個仔，攣完仔，攣孫，攣完孫再攣殺係咪？好啦，係咁樣係傳承嘅，但係我成日都咁樣形容佢啊！呢一種係一種細水長流嘅傳承，同事覺唔覺啊？因為你點都要乜嘢啊？擺落去時間啊嘛，滾啊嘛。好啦，我今日擺100萬落去，如果我要即刻傳承，傳唔傳到㗎？都傳到，但係攞翻100萬咯。有冇增長㗎？1年後會唔會變200？會唔會變300？唔好啊，唔好意思，因為 Genesis 係細水長流㗎嘛，即係啲年紀大嘅朋友好想覺得喺個世界上自己瓜咗之後留啲嘢喺個世界上，係咪啊？都有啲嘢啦，覺得好似乜乜乜基金咁樣，咁我咪覺得 Genesis 好咯，因為咁樣去攣啊嘛。但係如果你問我今日如果我要一個爆炸性嘅傳承，爆嘅，即係我1蚊變10蚊，1蚊變100蚊 ，Genesis 做唔做到㗎？我要爆炸啦，砰一聲，做唔到㗎。即係我成日都講我個例子啊，
大家我成日又講下，我一講人壽專就攞我屋企人出嚟啦。我有一個仔就啱啱5歲，一個女7歲。嗱，我由陀住嗰時嗱，我以前喺紅 A 工作㗎嚇，我由陀住開始喺紅 A 咧，嗰啲同事就係咁叫我買教機㗎嘛，你揀買啱未啊？嗱，呢啲咩轉貨幣啊成，對我嚟講一啲動容都冇，因為對我嚟講係咩咧？我要嘅係要細水長流嘅傳承，我真係要儲錢，定係我希望自己有咩事嘅時候可以有一筆錢俾我屋企人咧？嗱，我成日都講㗎。我有層樓，我有2個小朋友。你今日叫我儲教育基金，其實我有咩用咧？我都用緊啦，我個女都讀緊書，我教咩用咧？但係你問我，如果我而家呢一刻我最擔心嘅係咩咧？我有事嘅時候，我層樓點算啦？我2個小朋友點算？咁我要嗰種傳承係，我都想留錢俾佢啊！但係細水長流仲啱唔啱我啊？細水長流啱唔啱我啊？即係仲要攣下嗰啲，唔關我事啊！因為我係驚咩啊？我係噗一聲有事嘅時候，我有個槓桿喺我嘅人壽保障度，而我亦都希望係我一有事啊，噗一聲，我個老公係唔使等9個月或者1年，佢先攞到筆錢啊！佢係即刻可以攞到筆錢做咩啊？即刻贖咗層樓先啦，即刻幫我啲小朋友先啦，係咪啊？所以其實咧，當你講傳承嘅時候咧，我好希望大家咧分開2條線先。究竟你個客係想要細水長流嗰種啊，定係我想要爆炸性嘅嗰種？係啦，係2種都係做到傳承，但係個效果係好唔同嘅。好啦，如果你要爆炸性嘅傳承，我今日喺熒幕上面呢個產品應該幫到你，係 WLP3 或者 WLP3E 爆炸性嘅。嗱，但係我哋咧 revamp 呢個產品咧，我哋咧做咗一樣嘢㗎，係啦，因為大家都知我哋而家 WLP3 咧已經係去到第3代㗎啦。係啦，咁啊喺我未講我哋點解要 revamp 佢之前咧，我又想問下啦，喂嗱，啲人中意買人壽保障，我一陣間再講啦。但係我好想問大家一個問題 ，WLP3 同 WLP3E 點解叫做 high net worth 人壽咧？嗱，市場上有分叫 high net worth 人壽同普通人壽噶嘛。嗱，我哋唔係專登想將啲人分開喎，但係我好想問，點解我哋要將個人壽要界咧？又可以高增值人壽，有普通人壽，點解㗎？點解保險公司要咁樣分開個人壽啊？因為 high net worth 嗰啲客冇咁易死。呢個係其中一樣。嗱，其實咧，我哋咧保險公司嘅角度，嗱，知唔知我哋我賣保險咧，我成日都講嘅，我係一個風險管理者。嗱，我唔係 sales 嚟㗎，我風險管理㗎。點解啊？我幫個客將佢所有風險分散，我點樣令到佢啲風險咧分散完處理佢啲嘢 ？OK， 好啦，咁所有風險管理啦。咁我作為一間保險公司，我要更加在後邊背後做風險管理。我哋明白一樣嘢嘅，普通人有普通人嘅質素，但係有錢人佢應該個質素會唔同。嗱，即係好似我成日都講，李嘉誠90幾歲。有錢啊嘛，先可以90幾啦。點解啊？哇！成紮團隊圍住佢，大家見到佢坐住架電動車，係咪幾有型啊？你諗下，有錢先做到啦，我普通人做唔到啦。OK， 所以其實喺保險公司嘅角度都會諗噶嘛。我個背後嘅保險成本 COI（Cost of Insurance） 其實應該都要分開，冇理由咁唔公平嘅。有錢人咧，生活質素好啲，嗱買支酒都靚仔啲，食嘢又好啲，嗱又有班人團隊醫生照顧佢，佢應該個背後 COI cost of insurance 係要平啲嘅。嗱調翻轉頭我普通人啦，係咪？普通人就普通嘅生存死亡率啦，大家都知香港人平均壽命係85歲，男同女都係啦，係咪？好啦，咁所以我哋應該咁樣分開。嗱，有錢人啊長壽啲，有錢啊嘛，冇普通嘅85歲 OK，咁所以佢背後個 COI 每1000蚊嘅保險成本應該唔同。咁所以我哋就咁樣計啦。好啦，第2樣嘢，有錢人會唔會得閒同你鎖佢1個鐘頭喺 clinic 診所，然之後等好耐，然之後驗身啊？唔會噶嘛，佢日理萬機，我哋俗稱秒秒鐘佢幾廿萬上落嘅。好啦，咁呢班人我如果下下叫佢驗身，又好似唔係咁好，所以我哋會有一個比較高嘅 normal limit，OK 嗬？咁所以我哋2樣嘢計，一就係我哋背後嘅 COI 平，所以我哋出個產品好靚。2就係講緊乜嘢啊？講緊佢哋背後個 medical 都會輕鬆。好，咁所以我哋就咁樣計。好啦 ，WLP3 好啦，咁啊因為 high net worth 嘅人壽，我哋知點解啦。好，我哋又諗下啦，喂，咁點解啲人會中意要買人壽咧？又嚟咁啦。嗱，其實你問我咧，其實我成日覺得咧，保險人壽保險頭先我所講，嗱，我成日圍住傳承啦，其實我又圍住我啲仔女啦。其實你有冇感覺到一樣嘢啊？嗱，儲蓄。saving 產品，我哋賣嘅時候，我哋通常講啲乜嘢㗎？講啲開心嘅嘢嘅，我哋俗稱貪婪，即係咩啊？
哇！你買派息基金咧，一個月你又有7厘㗎啦，年利率 OK。好啦，喂嗱，你買落個 saving 度 GS 嗱10年你又幾多倍啦？哇！你做 premium finance 係咪計 IRR？但係你問我，如果你係買人壽、買危疾，我哋俗稱叫 H&P 啦，係咩嚟㗎？我哋賣咩㗎？儲蓄啊，買貪婪啦。人壽危疾 H&P 我哋賣咩㗎？我哋賣保障，賣恐懼啊！恐懼點樣啊？咩應該係恐懼啊？如果你有事，你屋企人點算㗎？你有病，你會諗住點算㗎？喂，如果你會唔會將自己啲蘇州屎留俾你最愛嘅人幫你處理㗎？你有冇一個 planning 一個規劃？嗱，我成日都話㗎。你要排隊啦，嗱你見我嗰陣時都排隊㗎。我嘅意思排隊係我咁多 WhatsApp 我都要望下排邊個覆邊個先嘅。咁當然我唔好衰啊，我唔會話因為你啲覆先嗰啲，我唔會啊。我睇時間同埋重要性嘅。好啦，你諗下我都會排隊，所有嘢都要排隊。你諗下啦，如果你問個客，所有嘢都唔重要啦。如果你要排，你最錫嗰個係邊個？通常會答你咩？自己嘅事業會唔會第一㗎？好少。嗱，除非佢真係佢同你講我咧乜都冇㗎啦，我係孤兒嚟嘅，我又冇仔女，咩孤獨一親㗎啦，我隻狗都冇嘅咁樣，咁冇計啦。咁但係如果佢有中意嘅人或者佢有佢嘅家人，佢一定係排一班人係先。我哋成日都講你要排恐懼，你要賣人壽就係恐懼啊嘛，你仲同佢講你咧最好就拜拜，你屋企人就有錢啦，你會咁買啊？你係會話俾佢知，你會唔會想幫有自己一個好嘅規劃？如果有事嘅時候唔使搞到佢哋，我哋幫你處理，會唔會最好啊？嗱，你喺外邊又有其他嘅身份，又有稅務啦，你有啲錢，又驚人哋分身爭家產。如果我有一個方案搞掂晒，你唔使煩，而你可以將你心愛嘅嘢逐個次序話俾我知，我逐 part 咁幫你將佢處理，然之後將你嘅心意送俾佢，會唔會最好啊？或者你嘅蘇州市俗稱咩意思啊？你嘅 liability， 你層樓你都係 liability 嚟㗎，因為你供緊㗎嘛。好啦，你爭人錢，可能你間公司融資爭人錢㗎嘛，呢啲嘢又幫你處理埋，會唔會最好啊？嗱，其實你會發覺咧，人壽係一個愛嘅處理啊，係啦，即係你要有呢一樣嘢嘅，即係如果佢同你講我個人最冇愛咯，我個人乜都即係孤獨嘅，咁冇計。但係如果佢身邊係咧，你要話俾佢知幾樣嘢，因為如果你冇規劃係好唔同㗎，同時要知一樣嘢。如果你個客冇規劃，你我頭先所講風險管理嘛，佢有規劃，你話俾佢知你有咧，哇！成件事幾美好啊，一個 picture 嚟㗎。嗱，所有嘢幫你搞掂晒㗎啦，嗱，所有啲錢又幫你供乾晒，又幫你處理晒。好啦，你冇咁你會點？道理咪化數俾佢聽咯。好啦，嗱，我哋成日都講咧，有錢人要買保險、買人壽，嗱，知嘅。華人社區一聽到個生死咧就你唔好同我講，有冇試過啲客咁樣同你講啊？嗱，唔好同我講人壽啊！一買人壽我就死㗎啦！你唔好同我講人壽，我一講人壽，你一買我就病啊！你唔好叫我講借錢啊！一借我就破產㗎啦！咁唔係啊，有啲客真係會咁嘅。我以前喺香港幾個都係咁。咁所以你要話俾佢知，我哋唔係專登講一樣嘢，而係我深信一樣嘢就係有規劃同冇規劃嘅分別㗎啫。我由頭到尾都係，我從來唔係叫你一定要買人壽、買儲蓄做啲乜嘢，而係我哋係一個規劃。我俾個規劃你，我點樣去一步一步咧去達到你想要嘅嘢。嗱，咁首先當然啦，買人壽啦，減低個分產風險啦，即係你攞下啲明星案例啊，龔如心呢啲係咪先？嗱，冇規劃咁啊，俾咗外性啦，成盤生意係咪先？咁唔同啦。好啦，另外方面減低咗啦，你個流動資金啦，因為頭先所講一拜拜凍結，咁你啲屋企人點樣咧？我上次有個同事同佢見客，嗰個客好有錢㗎。哇！話住半山又剩，但原來層樓係公司租俾佢嘅。咁我話佢太太家庭主婦，揾20幾30萬一個月。佢同我講：我規劃晒㗎啦。跟住我問咗佢：你點樣規劃㗎？咁我哋就計一次。嗱，計一次好重要啦。個客都係同你講：我規劃咗㗎啦，做咗㗎啦。我成日問一個問題嘅啫，做咧都有幾個層次啊。你買咗保險嗰個夠唔夠？靚唔靚？做得好唔好？好重要啊，層次。即係我做咗買份保險啊，我買咗100萬港幣啊，但係原來你個 liability 成千萬嘅，即係你拜拜咗，你屋企人要孭成千萬數，咁你覺得嗰100萬搞唔搞得掂？
搞唔掂咯，即係你做咗，但係做嘢做一半咯，係啦。即係呢一樣嘢唔係一個好嘅規劃 ，OK？咁所以你要話到俾佢知，所以我同嗰個客計咗一次，哇！原來佢屋企咧好多支出㗎。嗱，我哋計保障咧係計支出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講，當你喺個世界 disappear 咗之後，你對呢個社會、呢個屋企影響有幾多？嗱，計保險我哋咁計，咁我哋數咯喎。好啦，個客冇樓啊嘛，佢租樓，咁我哋成日都話，咁你而家租金知唔知幾多啊？知㗎，公司幫我出錢㗎，咁啊租緊10萬蚊一個月獨立屋。咁但係你諗下，如果你拜拜咗，即係你老婆家庭主婦，咁佢仲唔住到呢個獨立屋㗎？住唔到喎。咁我問一個問題，咁你想唔想影響你個女由大屋搬細屋㗎？即係你成家佢有一個寶貝女 BB 啱啱出世。咁我話喂，咁佢住開獨立屋，我爬開咁大笪地，你會唔會想你唔喺度嘅時候，佢淨係爬呢一忽㗎咁樣？問一問佢先。咁我唔好啦，最好唔好啦。我都希望佢住翻獨立屋嘅。咁得啦，咁我計啦，10萬蚊一個月，咁我當你即係都要有個 liquidity asset，我當你可以住到2年3年，咁你嗰度已經好襟計啦。有個姐姐。姐姐咁咪好有限數啦，讀國際學校，哇你又數啦，我哋計一次，你想你啲小朋友，如果你有時個生活水平一致，要用幾多錢？我哋一定要計 liability， 我哋就要計一樣嘢。所以你當你個客話俾我知，哇100萬港幣嚟做咩啊？交2個月租，姐姐支出教即係你嗰啲國際學校咁2個月搞掂咗噶咯，咁你諗住你個太太第3個月出嚟做嘢？我哋問下佢先。你太太做過嘢未㗎？未哦。咁3個月之後出嚟做嘢有啲難喎，揾翻呢個人工。完咗㗎啦，係啦，即係佢嗰個保障喺邊度？好啦，咁當然我哋要計翻究竟佢揸住緊啲咩？咁佢俾我揸住全部啲投資工具啊，供嚟供去嘅嘢。咁我又問佢啦，喂，市況好嘅，咁當然冇事啦。你有冇諗過啦？特朗普呢排出招，大家都唔知佢出咩牌㗎？咁如果有事，你要保持呢個水平，但係啲嘢全部高風險，唔係 secure 或者唔保本、唔保證，咁又好似計唔到條數喎。係啦，即係你要俾翻呢個反應佢。所以咧，呢一樣嘢好重要啊！點樣帶嚟影響同風險咧？每一個客你真係要佢同你講做咗，唔好 stop，唔好收線先。你問佢做啲乜嘢㗎？係啲咩嚟㗎？嗱，其實好多人都係買咗你都唔理佢嘅，你叫佢攞出嚟一齊睇一次咯。計一次俾佢睇，呢個係我哋都要做嘅功課嚟嘅。好啦，有啲負資產啦，你要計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成日講緊保險需要嘅嘢嚟嘅。又係咁，好嚟，好終於得㗎應該。我哋呢個好，咁呢個表咧老生常談。嗱，我哋有錢人咧，有錢嗰班啊嚇，呢個圖應該耳熟能詳。但係其實我哋好少攞出嚟講，因為你哋個心態會點咧？佢知㗎啦，呢啲基本嘢嚟㗎啦，仲要講？唔係㗎，有錢嘅人咧，你唔好諗住佢叻做律師、叻做醫生，但係佢你唔叻理財㗎。你有冇發覺好多人計數好渣㗎啫？原來我見過有幾個律師咧，即係我個朋友啦，我嘅中學同學嘅老公係一個律師嚟嘅，咁我哋食飯傾偈，佢真係完全零㗎。所以你唔好諗住，佢識㗎啦，唔好，你要諗一諗先嗱。有規劃同冇規劃嗱，我哋永遠都係講住呢兩樣嘢嘅嗱。首先冇規劃會係點嗱？通常有錢嘅人咧都有幾個小朋友，就未必定係2個咁少嘅，有啲可能你唔知嘅。OK， 好啦，今日你諗下，喂嗱，佢知嘅就有2個啦，係咪？好啦，咁我當佢真係知嘅2個分晒先啦，1000萬2個咪500咯。好啦，跟住佢又係咁喎，咁啊將自己嗰500用都唔用，又分俾下一個 OK。我哋俗稱富不過3代啦，呢個係我哋成日講有錢人係最驚嘅嘢。嗱，如果你有發現咧，身邊如果真係有啲有少少錢咧，佢成日都會同你講一樣嘢，我有用有鬼用咩？我間公司有用咩？一傳咗俾個仔，又傳咗俾個孫，我就覺得冇㗎啦。佢哋又唔識做，又唔學，係咪先？咁跟住之後個咧富二代都同我講，我會賣盤㗎，阿爸俾盤生意我就買㗎啦，咁係咪先？搞唔掂喎！富不過3代嗱，有錢嘅人有規劃咧，佢係會點咧？1000萬，使乜自己分晒佢啫？我自己都要 enjoy my life 㗎，咁辛苦做嘢。好啦，留啲錢自己 enjoy 先，剩翻嗰啲做咩？買份人壽，規劃買個人壽保障1600，每人分800添。嗱，我成日都講啊，呢一個係我哋有錢人成日諗一個 point， 記住一樣嘢，公平。你俾任何嘢都可以唔公平。我試過有個有錢客。買2層樓，有2個仔，
一個港島區，一個九龍區，一個高層，一個低層，一個望南，一個望西，係咪先？跟住其實兩個差唔多市值㗎咋，但係當個阿爸一話俾就麻煩啦。阿哥話想要阿細佬嗰個，阿細佬話想要阿哥嗰個，但係俾咗啦，又冇得拗。所以其實點樣為之公平咧，好難嘅。但係錢一定公平，係咪先？啊咁多錢啊，仲唔係公平？現金 cash 啦，資產你都好難公平啊嘛。好啦，每一代做呢個規劃，富過三代好易嘅咋，因為點解從來都唔係自己錢。我以前有個PB 嘅客啦，我哋私人銀行個客，佢係直頭個信託公司嗰個 settler 咧，嗰個即係叫做成立信託嗰個人咧，係一定要信託公司每一年專知佢一有一個下一代，係要幫佢買份人壽，用信託公司出錢買佢條命有事再將啲錢賠翻落信託度，如是者咁樣攣個信託㗎，嗰個信託係咁樣攣嘅，知唔知啊？你諗下 BB 仔幾多錢啫？但係我買咗條命，擺幾千萬完咗㗎啦，佢有事個信託又增大咗，如是者你越生得多，你咁樣攣法係好好嘅。你諗下，根本我唔需要諗投資，淨係買條命就已經幫個信託係咁攣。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嘅規劃咧，係我哋成日都講，一有錢嘅人係會做嘅工作。你諗下，李嘉誠都幫佢每一代咧都買咗人壽保障㗎，槓桿效果嘛。好啦，咁啊，呢個係我以前做 commercial 嘅時候遇嘅客嚟嘅啦。我睇一睇大家嗱，我唔即係今年第一年接觸澳門啊，咁我唔知會唔會有呢啲客啦。但係你都可以用呢個 angle 諗嘅。嗱，我以前咧做 commercial 嘅時候咧，我有個咧喺長沙灣度做製衣嘅嗱。真嘅，以前嗰一代咧，我哋講緊60、70年代嗰班咧，通常兩公婆打拼開間公司仔，做下貿易。個爸爸咧，即係個男士咧，就係出外咧，就係咁揾生意；個女嘅咧，就係 admin 咁樣，做下計數啊咁樣。啊，個個都係咁噶。跟住咧，嗰盤生意就越做越大。啊，通常呢啲咧又有兩個小朋友。咁啊，我呢個客咧就係咧有間公司喺長沙灣咧做製衣嘅。咁啊佢咧就哇！我嗰時見佢嘅時候咧，佢都係50零歲啫，唔係好大年紀。佢已經同我講啦，我盤生意一定俾阿仔。咁我就你俾阿仔啊？咁你得一個仔，唔係喺度做個女咁喎。咁我話咁你個女有咩啊？我就係諗緊俾咩佢咯，又冇得唔公平，又話我偏心啦咁樣。我話係啊，咁你都要諗清楚。跟住但係佢都同我講，一山不能藏二虎嘅理念。一間公司係唔可以有兩個話事嘅人。因為究竟聽阿哥好定聽阿細妹講好啊？兩個喺間公司嗌交㗎啦，因為大家都有大家嘅諗法。咁佢話間公司我全權會俾阿仔，但係阿女我唔知俾咩佢好。我自己又諗退休，我咁樣嘅啫。好啦，咁我哋第一個做法就係首先要減除間公司先啦。你間公司大概值100萬，你諗住俾阿仔嘅，咁啊一直去㗎啦。咁即係得翻100萬美金，你又自己要退休，仲要俾個女。好，我哋即刻會諗就係買份人壽保障俾佢，有100萬美金嘅壽險咯。然之後留翻80萬自己退休，解決咗件事。好啦，嗱我哋做背後再做多一樣嘢㗎，我哋仲做咗個 DBSO 喺背後㗎。知唔知咩叫 DBSO 啊？身故賠償支付方法係啦。嗱，其實我哋市場上俗稱呢啲叫 mini trust，其實好耐㗎啦，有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係咩嚟嘅咧？嗱，大家知信託要俾錢啊！你諗下嘅 case，淨係諗住個身故賠償俾個女100萬美金，你仲搞個信託？嗱，一個信託成立起碼都1萬蚊美金，每年仲要俾5、6千蚊，你玩下冇晒㗎咯喎！好啦，咁但係其實佢個好簡單嘅啫，佢同我哋係 concern 係咩咧？又驚婚姻，阿女遇人不淑，個老公分咗佢一半身家，又或者甚至乎佢擔心就係個女揸住100萬美金，又唔係好靚，即係依不想努力了點算？係啦，好簡單嘅啫佢。咁所以佢就話啦，喂，我專知我要控制住個女，唔係即刻攞住嗰100萬，我話得，咁你買個 DBSO 咯，按照你嘅意願即時安排翻俾佢。OK， 錢使唔使俾？唔使，指示可唔可以隨時改？可以，完咗㗎啦，解決咗咯。嗱，我哋係幫個客解決問題啊嘛。OK， 搞掂咗。咁所以其實唔係好難，即係你要睇下個客佢目標係做乜先。又係咁啦，我都係用翻 mouse 啦。好啦，咁第二個係例子係咩咧？咁咧嗱，頭先我所講啦，我識嗰啲客咧，成日都係㗎啦，即係有盤生意，跟住又俾咗個富二代啦，我哋俗稱或者佢個下一代啦。咁我呢個例子係咩嘅咧？我個客咧就已經拜拜咗㗎啦。咁啊，我淨係識佢個仔啦。咁咧嗰陣時佢有眼鏡啊，眼鏡盒加眼鏡布啊，成盤生意俾咗個仔，得個仔。咁咧你要知道佢賣喺嗰啲杜拜嗰啲㗎。係啦，咁啊個仔咧第一時間二話不說同我講，我唔會接呢盤生意㗎啦，我賣盤賣咗啦。
咁我問翻佢，喂，點解你要賣咗阿爸間公司啊？我唔知啊，覺得我又冇興趣，跟住仲要最緊要係咩咧？我唔想活在佢個影子裏邊，所有人都係覺得呢盤嘢係佢嘅，唔係我㗎，我接㗎咋，都冇我嘅成就喺入邊，我唔知要嚟做乜啊！咁於是我就咁樣，咁於是佢就點咧？一賣盤就投資啦。你知啦，即係由細到大都係俾阿爸阿媽養啊，讀咗幾個 MBA 翻嚟，咁啊唔知啊，總之就投資啦。好啦，當佢投資，咁佢點咧？買下百幾萬揸住 cash，跟住又買下樓買下股票。好啦，咁佢有個女，咁你諗下而家已經冇咗盤生意啦。咁佢點樣咧？咁佢同我講一樣嘢，佢話係啊，我咧好想咧一定要俾翻我本身有300萬啊嘛，我阿爺留咗俾我，嗱增長嗰啲係我嘅，呢300萬我要全部留翻俾個女。OK， 好啦。咁我問咗佢個問題，但係你買晒啲投資嘢喎，冇嘢嘅，我眼光好叻㗎嘛，我次次都賺錢㗎。呢啲客咧真係好似去賭場賺過一次之後賭錢一樣，係咪先？就係咁賭㗎啦。你好難叫佢喂，你唔好賭啦，唔得㗎，佢做開啊嘛。好啦，咁但係我就問咗佢一個問題啫，我話但係咁喎，嗱，即係始終都有贏有輸，好難保證到㗎喎。嗱，即係又係嗰句你眼光叻啫。但係又嗰個特朗普出招，你即係估佢唔到㗎嘛？你諗下黑天鵝事件都好多嘢中伏啦。咁我就講咗一樣嘢，如果你要 guarantee，你一定要做一樣嘢先可以 guarantee 嘅喎。你買個保障啦。嗱，點解咁做咧？嗱，你又唔可以影響自己嘅做緊投資㗎嘛？係咪先？你咪繼續玩咯，你有炒咯，你中意做乜都得。你只需要係咩啊？喺當中留咗60萬俾我咧，我幫你買張單，你唔使理㗎啦，嗰度你當隔離咗佢啦。你跟住剩翻嗰啲，你300減60，你都仲有幾多？240有排你炒啦，炒到你想點炒都得啦，你咪繼續炒咯。但係咧，你好放心係乜嘢啊？呢300我幫你留住咗，我 guarantee 你個女一定攞得到，係咪一定啦？係咪先？我要好大膽同佢講啊嘛。所以咧，其實亦都係好簡單，我哋用咗一個方法就話俾個客知，因為有陣時啲客好得意嘅，你叫佢喂唔好做投資啦，唔好剩啦。Keep going， 因為佢喺嗰度賺過錢啊嘛。但係你要話俾佢知，市況嘅嘢你叻啫，個市況唔係一定係就你噶嘛。第二樣嘢就係我成日都呢個亦都我成日都講嘅。嗱，你今日而家40、50歲，你有能力炒係咪先？你60歲有能力，都仲可以嘅。70歲仲可以望住個 mon 嘛，80歲仲可以 kick mouse 嘛，仲係1秒1秒咁樣係咪？定係1分鐘先一下？好難㗎喎，所以其實你到年紀大有冇呢個魄力去處理咧？嗱，呢個係我第2個話題嚟嘅。你同個客傾偈咧，你要同佢講 future 嘅嘢，因為你呢一刻得同之後得係2樣嘢嚟嘅。又或者咁講啦，人壽保險係咪 anytime 你都買得到㗎？唔係，健康先買。anytime 都買到，60、70歲係咪隨時都買到？嗱，你歲數唔係問題啊，我哋而家成日傾係傾咗啲乜嘢啊？40幾歲已經周身病痛啦。你係咪好想買係啊？但係你個身體唔俾你買啊！嗱，唔係我唔俾你買，係你身體唔俾你買啊！嗱，所以呢啲位咧，你都要話俾個客知，你要早啲規劃，趁你而家仲係冇事冇幹啊！你喂大佬，你突然之間好中意飲酒，飲咗1年，你覺得個肝仲係你而家今日個肝咩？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呢啲位你要話到俾我知，我哋因為風險管理嘛。好啦，咁啊另外一方面咧。嗱，仲有呢個例子都接近頭先我第1個例子啦。咁我講下啦，有啲公司嘅客戶咧，其實係會咧中意咧即係頭先所講啦。除咗佢公司上嘅轉換之外咧，亦都有啲客咧係有錢人。頭先所講第1個情況係咩啊？想將公司轉俾啲下一代，但係下一代係唔一定想接公司。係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將呢一樣嘢去扭化咧？嗱，好似個例子咁咧，其實係個客佢又揸住間公司，又揸住好多錢。咁但係佢第1個 step 咧，佢係好簡單同我講嘅啫。我覺得我2個女都唔係做生意嘅材料啊，我俾盤生意佢，無論家姐細妹都好，都係嗰頭近嘅啦。咁但係佢又覺得佢都係要做啲嘢，俾啲嘢佢。咁所以佢分別咧就買咗300萬人壽俾咗呢2個小朋友先。好啦，跟住佢做咗一個 step，呢個 step 咧亦都係咧，即係我香港呢邊多，直頭係將所有嘢擺落個信託度。嗱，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信託係有一個好處嘅，佢幫你揸單；2，佢可以係幫你管理間公司。我信託咪請人幫你管間公司咯。
跟住嗰啲 revenue 又擺翻落個信託度咯，係可以係咁嘅。即係如果有啲客係覺得，我嗰兩個咧擺我明唔生性㗎啦，讀書又唔成嘅，咁點咧？我有盤生意，咁我都想繼續，其實可以 keep going 做到㗎喎。其實係可以假手於人嘅，就係你成立個信託，將佢擺晒信託度，由信託公司揾人幫你管理嚇。咁所以其實咧有陣時我哋都要咧，即係當你見一啲公司客戶嘅時候咧，我哋唔係淨係講一啲簡單嘅嘢。嗱，頭先所講嗰間咧做製衣嗰間簡單啫，嗱依個咧會複雜啲，所以你要睇埋佢背後嗰間公司咧，究竟個實力有幾多？嗱，咁呢個咧就再係咧就係啲婚姻嘅問題。嗱，我近排咧做過幾張大嘅 WLP3 咧，我啱啱喺即係做嗰張咧係1500萬美金保額嘅單，係啦。咁個客人咧，我講下呢個例子先，我冇擺喺度咧。好後生嘅就40歲嘅啫，我冇擺落去。係啊，1500萬美金保額，40歲43歲。佢唔係擺好多嘅咋，佢20幾萬美金年工嘅咋。好啦，供10年啦嚇。好啦，咁佢咧係點解會做到咧？係咪20幾萬咧，定係30幾萬？我唔記得咗。咁佢40幾歲，好啦，買1500萬美金保額嗱，佢發生啲乜嘢咧？佢係有3段婚姻，40幾歲有3段婚姻啦嚇，3段。嗱，香港人嚟嘅，攞香港身份證，但係佢國內背景嘅，係啦，即係佢唔係香港出世嘅，係啊，我估係好得意，40幾歲，哇3段婚姻，但係佢第一個女，你知唔知幾多歲啊？18歲啦，即係好細個，就嘗試做爸爸嘅滋味啦。好啦，第一段，第二段咧個女係10歲。係啦，第3段咧啱啱新現任嘅太太咧，啱啱幫佢生咗對龍鳳胎，勁啊！即係 total 有4個小朋友。嗱，大家平心而論先。嗱，我哋一講開呢啲，我哋要 discuss 下嘅。但係啲男士又有，女士又有，係咪先？好啦，嗱，你諗下一個40幾歲，第3任太太啦，生對龍鳳胎，你覺得佢以前啲老婆會點諗？而家個老婆會點諗先？嗱，首先以前啲老婆就會覺得，喂，嗰個都係你個女啊，你點都要搞掂佢啊，你有份噶嘛，喂，我負責生啫，你都有份噶嘛，係咪先？第二任嗰個都會咁諗噶，但係最尾嗰個太太會唔會咁諗啊？喂，你都要照顧之前啲仔女喎，你覺得第3任老婆會唔會咁諗先？嗱，如果有女士係咁諗嘅請舉手，我會覺得佢好大愛嘅，應該冇啦，我都唔會，因為你個男士唔好 ，OK， 男士啊，你嚟咯喎，嗱，男士嘅會係點咧？第一任嗰個。生咗嗰個真係自己子孫嚟嘅都係，即係自己血脈先啦。第二任嗰個都係，雖然係女啫。好啦，但係對於你嚟講，你覺得應該最照顧應該係邊個？龍鳳嗰個嚇，哇！龍鳳喎，龍鳳呈祥。你諗下以前古代啲皇帝一見到個妃子生個龍鳳會點？係咪？睇個甄嬛傳未啊？哇！又話公佈天下，又話成。好啦，你諗下，如果作為爸爸嘅，佢一定係想照顧晒4個，但係作為啲太太會唔會想你？唔會。好啦，咁所以其實嗱，我哋亦都要諗一個 point 啊，佢會唔會仲有第4任咧？我哋唔知，係咪先？但係我哋有伏㗎嘛，係咪？好啦，作為呢啲人咧，你一定要話到俾佢知呢個情況先嗱，即係傾偈咁講啦，即係大家摸住酒杯底又好，食住薯片，雖然係啦，即係傾下食住花生都好，你唔好理。總言之，你都要同佢傾一個重要嘅就係咩？你啲子孫有冇安排過？尤其是18歲嗰個女，18歲啦佢係可以夠能力照顧自己，或者佢應該都要諗下佢未來咯喎。好啦，你諗下佢點解到最後嗰個男士係買1500萬咧？佢都係咁諗，佢係每個小朋友咧買咗張單。佢會咁啦，佢咁做啦，但係而家做咗第一張先，1500萬俾呢個18歲女先。好啦，嗱，佢都同我做一樣嘢嘅係咩咧？就係買咗完之後，又係做 DBSO 嘅，又係做 DBSO， 又係同我講，即係驚醫不想努力要啊成啊。同埋最緊要係咩？佢唔想咧將筆錢咧俾咗第一任太太啊。好在佢個大女夠18歲啊。點解佢第2任同第3任嗰個未準備咧？首先佢後生先啦，第二樣嘢佢好驚咧身故嘅時候咧，未必真係落到個小朋友手啊。未夠18歲，啲錢身故會點㗎？明白定咯。但係嗰個18歲落 DBSO 真係落到佢手嗱，所以點解佢未準備晒咧？佢準備咗第一個先，第2個同第3個佢將會擺落個信託度做 standby trust，
係啦，因為你要知道，如果 DBSO 你都係落唔到個小朋友㗎，點樣可以 make sure 個身故賠償落到個小朋友度？你一定要做個 standby trust，然之後放咗落去，因為身故賠償會放落去嘛。然之後按照信託指示去俾錢個小朋友，就唔係俾翻個太太咯。嗱，所以你有陣時幫個客做 planning 咧，你要諗下究竟 DBSO 發生啲乜嘢先。如果唔得，我有咩工具幫佢 ？OK， 咁所以咧呢啲咧有陣時我哋見呢啲咧，尤其是咧當你個客人同你講2、3段咧，你應該好開心，佢係你嘅非常 target client，因為真係一定要處理嘅。好啦，咁啊當然仲有啲例子啦。嗱，香港人咧就之前好中意移民英國嘅。嗱，我嗰個年代咧唔知點解一退休就去馬拉，而家退休仲中意翻大陸。嗱，但係咧大家一定要留意一樣嘢，你一定要問清楚佢嗰邊嘅國家或者旅居都好有冇資產。我試過有個客係佢好中意旅居嘅，泰國有層樓，日本有層樓，同我講：喂，平平啲咪買咯。但係我哋成日都講一樣嘢，係啊，你平平地買完之後，你有冇諗過每一個國家處理依舊嘢嘅方法都唔同㗎？你都係要咩啊？要俾遺產稅，先課金後解凍，個處理個業權先俾到你屋企人㗎。咁我成日都問呢個問題嘅。嗱，冇問題，你唔處理，你有錢明嘅，但係啲錢又凍結咗，因為你應該喺臨拜拜之前應該都唔會轉俾你啲小朋友住。好啦，咁你啲小朋友佢有錢嘅，但係你咩輸還嗰啲係現金喎，即係我都唔知道我老公個戶口嗰啲係現金定股票啦，即係我瞓喺隔離嗰個枕邊人嚟㗎啦，已經枕邊人 close 唔 close 啊？都算 close 啊，但係佢揸乜我都唔知㗎。咁所以你諗下，作為一個父母，會唔會知啲仔女揸咩㗎？好啦，唔知咁即係話你有蘇州市啦，就做清，即係你有乜嘢啊？你有外國嘅稅務要處理咯喎，即係話其他業權如果佢要處理，應該要點做？佢要賣晒自己啲股票，賣晒啲嘢變錢啊嘛，變完錢幫你處理晒啲嘢。好啦，個市況好都叫賺下錢啦，個市況唔好咁即係點咧？佢要賤賣自己啲嘢。你諗下係咪你將你自己啲嘢蘇州屎地流留俾咗你中意錫你嘅人咧？我諗所以你話都俾佢知嗱，如果你喺海外有其他身份咧，一定要注意每一個國家佢哋嘅身份嘅規劃，佢個稅務都有啲唔同。咁麻煩留意翻咧，就係咦，如果佢係外國英國買一樓，頭先我之前所講香港人好中意買樓嘅時候，咦佢哋每個國家嘅遺產稅因為要先課金後處理。係啦，咁所以呢啲位咧，你要話俾佢知呢啲例子就係如果你冇準備到，你有層樓1000萬美金啊，求其啦，你哋自己粒粒數啦。好啦，你揸住現金200，通常咧40% 咗嗰度啦，40% 咗嗰度啦，咁你咪計俾佢睇咯。喂，你點都要準備。我成日都講，有啲同事成日講話，喂買保險咧就係避稅，唔係買保險係處理你嘅稅項。你作為嗰個國家嘅 citizen， 你點都係要俾嘢㗎啦。但係點樣處理係好重要 ，OK？ 你要有 emergency cash 你先處理得到㗎嘛，因為人哋唔收你股票㗎嘛，唔收你資產，人哋收錢㗎咋。好啦，咁你要點樣處理 ？OK？ 我哋成日都講買保單係咩？處理你嘅稅項，因為 emergency cash 嚟嘅 ，OK？ 好啦，咁所以你要話俾佢知啦，喂，我點樣處理啊？流動性唔夠喎，又係嗰句你有啫，你太太有冇？你個仔有冇？又係唔知啊，冇人知㗎嘛。係啦，咁你自己幫自己規劃完咪肯定一定有咯。邊個 guarantee？ 我幫你 guarantee 咯 ，OK？ 咁最後當然係我自己嘅故仔啦。頭先都講啦，我有層樓，又有2個小朋友，你要我傳承，你要我規劃，我第一時間就係諗我自己咧。有啲同事都會問我一嚟嘅教育基金啦，一嚟嘅退休儲備啦。今日你問我阿里咧，我冇錢嘅，刮痧都冇㗎，因為我已經又去供樓，要2個小朋友讀書 ，OK？ 所以你問我嘅 liability 係好重嘅。我仲要同我老公咧，我哋住荃灣啦。我老公同我一齊又係翻觀塘啦。知唔知咩叫亡命 van 仔啊？喺香港有個 terms， 即係咧嗰個咧紅色 van 仔 B 80就係咁響。我哋仲要日日翻工都要搭呢架嘢，放工又要搭呢架嘢。我成日都同我老公講，不如我哋前後腳啦。我真係驚有一日咧，你知天雨有路滑係咪先？唔知發生乜嘢事係咪？
咁就大鑊啦，兩個一齊嚟係咪？咁啊分開會好啲，即係起碼一係我一係你先啦，係咪？嗱，其實咧去到我哋呢啲歲數咧，40零50歲咧，嗱，我覺得再老一輩咧，可能都有對於死亡有啲抗傷。但係你問我咧，我唔會，我反而係諗我點樣規劃最好咯。我唔想累咗佢哋，或者我想有一個最好嘅完美地解決咗我有啲乜嘢事唔喺度咧而衍生嘅所有問題嘅啫。嗱咁所以我自己咧，哇！我就係即刻話退休，哇鬼事咩？嗱，我40幾，我都起碼60幾歲退休都仲有20年玩啦，大家係咪先？我都有20年啦，咁即係我繼續做嘢啦。咁退休好遠喎，教育基金讀緊㗎咯喎，都唔使啦。好啦，咁供緊層樓嘅，咁我淨係諗依舊嘢嘅啫喎。咁所以咧，當你例如見到我哋呢啲40零歲嘅客咧，你唔使講到咁遠先，你問一問佢嘅 liability 就得㗎啦，數一次佢屋企有啲乜嘢，係啦，講一講多啲屋企嘅嘢，咁大家就會計到條數㗎啦。好啦，咁好似咁啦，咁啊首先就講下我哋香港層樓先啦。你諗下一個香港人點都有層樓嘅，唔知點解以前好中意買樓，為咗自己自住啦，有啲又為增值啦。但係如果你問我就係個個應該都係做 mortgage，好少夫妻啦，係咪咁恐怖？好啦，咁你一 mortgage 就有 liability， 一有 liability， 我成日都話拜拜點處理你嘅 liability 咯。係啦，嗱，你知唔知嗱？我香港係咁啦，知唔知香港嘅銀行中唔中意收樓嘅？即係如果你拜拜咗，銀行好想收樓嘅。收咗佢，中唔中意㗎？唔中意㗎，點解咧？你知唔知如果我一做人主盤，我作為一間銀行，我會好痛苦嘅，又要俾管理費。嗱，我要繼續俾管理費㗎嘛，係咪先？因為層樓變咗我名咯喎，我係間銀行收咗你樓啊嘛，好啦，差餉我俾咯喎，但係你仲爭緊我錢，都唔知邊個俾到錢我就要等啦，等一個機會，有個人做白冇事，肯買咗呢個銀主盤，我先有錢啦，係咪先？咁我唔知等幾耐喎，跟住我繼續俾喎，直至到乜嘢啊？有人買，咁你諗下個 liability 係繼續增長咁，所以你問我作為銀行係唔中意收樓嘅，我淨係想咩咧？如果好似我個例子，我有層樓，我老公又冇啦，咁佢又有嘢做嘅上到會。如果我真係拜拜咗，其實銀行係第一時間做咩？即刻問個遺產承辦人，喂，陳生，你有冇能力接起佢？跟住我即刻幫你批個貸款 mortgage 搞掂佢，係啦。其實銀行係咁嘅，咁所以其實咧，但係你又要諗一個 point，我哋香港人咧好少係太太揸樓嘅，通常就係個老公，因為佢係揾錢嗰個，應該人工高啲嗰個，咁啊一定係佢上會易啲。你知我哋借盡佢啊嘛，咁你諗下，如果佢拜拜咗個老婆，應該唔夠能力上會呢個，咁點咧？咁唯有就係咩咧？我哋就真係要收樓。咁但係你又住緊，咁會點咧？唔好意思，你冇得住咯。咁所以對於香港人嚟講，我哋呢啲咧都要話翻俾個客知，個處理方法會係點啦。個讀書我就覺得即係太長遠，好似我咁，我太長遠啦。但係我反而諗我層樓會點算啦？係啦，佢嘅生活費點算啦？咁呢啲例子我哋成日都會有啊。呢啲好簡單嘅啫，即係可能我有層樓，但係層樓其實都係我老豆俾我嘅，咁幫我俾咗首期咁我供咯。咁我生咗個仔結咗婚跟住個太太咧，有啲係做緊係主婦，有啲又繼續做嘢，但係人工唔係特別高。跟住之後咧，我有事又點算咧？嗱，其實咧 WLP3 咧，我哋咧設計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我哋係想做埋退休儲備㗎。大家有冇睇過我個計劃書㗎？其實咧，你如果見到我哋個計劃書咧，嗱我自己咧就中意做 regular pay 嘅5 pay 或者10 pay。嗱點解咧？嗱你問我客觀咁諗，我而家40歲做一個single pay係可以做保費融資，但係你諗下個利息係供幾耐啊？供到我死，咁我當我自己唔會發生即係紅 red 交通意外先啦，咁我當自己都85歲先啦，咁我即係減除都要供40年啦。咁你諗下啦，40年利息喎，不如我自己供咗佢，我又唔係買一大，可能100幾200萬保額，我每一年都係供緊2萬蚊美金，係咪先？所以其實如果你問我咧，你個客如果唔係買得好大咧，我會建議大家做5 P 或者10 P 嘅，係啦，因為你嗰個息嘅問題。好啦，咁好似個例子咁啦，咁我就做咗個 regular pay 啦。每年供下幾好啊！嗱，好似個例子咁，40歲供10年，咁我已經100萬美金人壽啦。我每一年都係供2萬蚊啫嘛，係咪先？每一年2萬蚊美金，2萬蚊美金，係啊美金，我哋全部計美金。好啦，咁10年咯喎，嗱10年供好晒啦。其實我11年已經打和啦。頭先你咪一開始講，我 saving 產品就唔中意講 break even 嘅，因為我試過俾個客咁樣串我之後，我都唔知點答咧，我就唔敢啦。即係你知，一朝俾蛇咬就唔再咁開口啦。好啦，但係我人壽好似我好中意講 break even 嘅，點解啊？
你免費送咗人壽俾個客喎，嗱你試想下，零存整付咁，但係呢10年你有時我俾100萬你喎，係咪先？我俾咗人壽保障你咁，唔使錢嘅喎。好啦，所以人壽保障講 break even 咧係好好嘅，你好似免費送咗俾佢咁啊嘛。好啦，我供完10年、11年 break even 咯喎，好啦，但係我當退休儲備咯喎，點解啊？嗱，我就係成日都講一個 point 嘅，你有得揀咧先係老闆，你冇得揀就唔係，點解啊？我有得俾你揀咯。嗱，你人壽保障繼續 keep， 你中意咯。好啦，但係如果20年、30年後，你啲仔女都叻啦，一個係做乜私密師，一個係做乜醫物醫啦。喂，其實可能你唔需要呢個保障咯喎，你可以做咩啊？咪當退休儲備咯。你有3個 option 攞錢嘅，我哋香港咁啊，澳門就2個啦，都3個都得嘅。好啦，嗱，第一個直接 surrender 當退休儲備得唔得？得。第二個淨係鎖定 terminal bonus 50%， 15年後鎖定佢攞錢，人壽保障照 keep 得唔得？得啊。再唔係 個 partial surrender 當年金咁攞得唔得？得啊，100萬啊嘛，我哋 minimum 25萬人壽，你咪 partial surrender 咯，得唔得？又得，係咪？3個攞錢方法，你咪可以當退休儲備咯。好啦，咁當然啦，我頭先所講呢3個 point 咧，其實咧到你攞個教書嘅時候咧，你咪整俾佢睇咯。嗱，你65歲退休，你攞啲醫保又好咩都好，你自己攞先。好啦，咁你話到時揀人壽保障81萬，退保30幾萬 ，OK 啦，到你俾咗20萬我啫嘛。好啦，唔係喎，喂，我覺得擺多幾年，我用咗自己啲儲備先，我搞咗自己啲退休金先。咁你擺多5年變48，喂，你擺多5年，即係 total 10年80幾，咪都 OK 啊。好啦，呢個你自己攞嘅。好啦，唔係嘅，身故賠償你咪到時揀咯。係啊，即係你到時自己可以有個 option 啊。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得到我哋 WLP3 咧，佢有個好處嘅。你供10年係11年就會 break even， 如果你供5年咧係6年就 break even。嗱，如果你係 single pay 咧，好似一張 saving 產品咁，我哋4年 break even 嘅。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咧 WLP3 嘅賣點之一嚟嘅。好啦，喂，我哋嚟咯喎。嗱，講完啲 case， 嗱，我哋張單咧啲 feature 咧，其實同以前第1、2代差唔多。我好快講，好唔好？嗱，第一樣嘢，我哋個歲數見到75歲，最大年紀 single pay。如果你70歲嘅話咧，唔好意思，只可以揀5 pay 定10 pay，OK？ 好啦，另外一方面，我哋呢個亦都係市場上最勁嘅一樣嘢，就係我哋將咧呢個 high net worth 嘅人壽降低到最低嘅入場門檻係25萬美金。嗱，你要知道坊間上面起碼50萬、100萬美金保額先叫 high net worth 㗎，我嗰張叫25萬㗎。你知唔知我側邊其他鋪啲同我講，哇！你簡直係真係超越咗 high net worth 嘅極限啊！係啊，你諗下，你攞緊 COI 係邊個啊？有錢佬嘅 COI， 然之後，喂，你做緊張25萬美金保額，即係話你攞緊有錢佬嘅 COI 價錢去做緊張單喎。但係你唔係一個有錢佬喎，我啦，我講我先啦。咁你諗下，你係咪用緊借渣嘅價錢？係咪硬食燒鵝啊？係咪先？你諗下，你本身係用緊正常人嗰個 COI， 今日你跌咗落去，哇，高咗幾個級。你有冇望過我哋 WLP3 張即係嗰本書仔啊？有錢佬嗰本幾厚實啊，幾有質地啊！我有同事同我講，我就係攞住本書仔買㗎啦，因為個客覺得好高端，幾 unique 啊我係咪先？其實你買25萬啫嘛，係啦，即係 OK 嗱，真嘅嗱，我都講下，我都有買到啊，因為我幫我2個小朋友買，一陣間再講好唔好？好啦嗱，另外一樣嘢要留意嘅6個級別。嗱，6個級別咧，啲同事好中意打嚟問我㗎，喂，Ali，我想揀啊，我要揀咧特優啊。係咪個客可以揀？喂，如果有得揀，個個都揀最低保費，一定揀特優啦。邊個有個客同你講，喂，我要加撈頂嘅，咁啊唔會噶嘛。好啦，即係話個個一定揀特優，所以唔會俾你揀啦，係咪？好啦，咁但係點解我哋有4個咧？嗱，留意啊嚇，正常人梗係正常噶啦，咪標準咯。好啦，如果你個客要驗身，即係我一定要攞 super prefer 㗎啦，嗱，我唔理，唔攞 super prefer 我唔買。你係一定要幫佢安排驗身，嗱，一驗身你就知好多後遺症啦。咁我呢度唔講啦。好啦，咁你諗下啦，但係你諗下驗完又未必一定係攞到 super prefer 喎。你睇下增加自己幾高風險，所以我從來都唔會話俾個客知。一話佢一定話要呢個，你又未必俾到佢，你搞咁多嘢做咩咧？我哋要將單生效啫嘛。嗱，所以咧記得啦，嗱，如果你真係去到即係走投無路，個客一定話要好平好平。
咁你即係先出啫。嗱，但係我想講，而家我哋又有啲第2年有 Payment Discount 係咪？大家都知我哋而家做緊咩 promotion， 我哋又有做多張 Genesis 又有額外 percent 係咪？咁你唔使搞呢個㗎，其實 OK。一陣間我再講下啲 discount 嘅時候講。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個客驗身，你嗰個指數真係好靚仔咧，我哋會 re-offer 翻個客嘅。個客我哋覺得你啲指數好靚，我咪攞 Super Prefer 咯。但係如果你個客揀 non-med 嘅，可以唔使驗身咧，其實係正常 rate 都 OK 㗎啦，咁咪可以吸煙咯。好啦，咁但係你揀驗身咧，如果你吸煙嘅話咧，唔好意思啦，依班朋友，我哋最靚都係俾特優你嘅啫。OK， 咁所以我哋有6個級別嘅，咁當然你計加 loading 啦，即係你即係都麻麻地啦，咁唔通我俾個 Super Prefer 你咩？嗱，但係我想講個例子咧，呢個係好特別嘅。我有個客人咧，以為冇得做，嗱，大家覺得睇下佢有冇得做啊？佢本身咧8年前患咗子宮頸癌㗎，子宮頸癌女士係啦，唔係好大年紀嘅就40零歲50歲，佢咧買咗 WRP3 啦，嗱，其實咧。佢嗰時係同我講試㗎咋，我之前話個子宮頸癌，我話試啦，你過咗5年咧，等候期咧，你又有成日驗身咧，你係可以試㗎。咁到最後呢個客咧係買到 WRP3，你估有冇加 loading 啊？冇加 loading，佢仲要攞 Super Prefer。係啊 ，Super Prefer，佢啲指數好靚仔。嗱，原因好簡單，咁當然佢個子宮有事嘅時候，佢成個切咗啦。咁第二就係佢唔係一個主要器官啦。第3樣嘢，佢啲數字真係好靚仔，佢自己都每一年有幫自己覆診，即係個醫生每一年都幫佢 keep 㗎嘛，即係每半年嚟做驗身嘅，佢都有真係好乖做呢一樣嘢，佢個 pattern 好好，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俾一個好好嘅 way 佢。嗱，所以咧真係千祈唔好諗住，哎呀我有病啊，只要好似成日一打嚟就問，我有個客有病，係咪買唔到？嗱，其實我哋唔係諗佢有冇病，我係諗佢個嚴重性。嗱，唔一定佢有就買唔到，或者佢冇就買到，係我哋睇嚴重性。所以如果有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咧，你可以俾晒啲 report 我做咗 PN 先嘅，即係我哋會話俾你知佢買到或者買唔到啊嘛。嗱，當然我唔知俾咩 rating 佢，但係我會話到俾你知佢買到或者買唔到咯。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大家可以做個 PN。咁我哋 PN 預翻7日㗎嚇，即係你唔好諗住今日俾我，你即刻覆我咁冇㗎嚇。你預翻7個工作天，咁我哋就會覆你。呢個客咧應該要做多啲乜嘅即係 medical 嘅tracking 咧，你就可以做啦咁樣。咁高血壓買唔買到？高血壓買到，就係睇佢有幾高啦。嗱，即係又係嗰句，嗱，佢呢啲高同飆到佢就嚟拜拜會暈嗰啲有另計㗎嘛。即係嗰啲都係食藥控制咁正常。係啦，咁其實係買到㗎。又或者譬如我哋即係好多例子係唔一定買唔到，譬如佢有脂肪肝，咁可能原來佢都 OK 過，我哋都有機會買到。係啦，咁所以有好多位大家唔好諗住有病買唔到先。我哋要睇佢嘅嚴重性，去令到件事做唔做到，好冇？咁但係當然大家要知，一有病要多啲時間，即係你有啲嘢要趕啊，呢下咩月尾、月中、月頭啊嗰啲，咁你要早啲話俾我哋知咯，好冇？好啦，嗱，另外一方面啦，呢一度 turn convert 話不允許，係咪不允許㗎？係咪不允許㗎？知唔知㗎 ？turn convert 咧係得嘅，咁但係點解喂你呢度係不允許嘅？你係咪打錯字？嗱，唔係。因為我哋批呢個產品嘅時候咧，大家知我哋要批監管機構批啦。咁我哋批嘅時候咧，我哋冇做呢個 step， 因為冇諗過大家咧即係 turn convert 咧咁受歡迎啊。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係咧特別嗱 Manulife 好特別嘅，佢就好中意行一啲特別嘅通道嘅 OK。咁我哋咧，如果你嘅客人咧要做 turn convert，我哋 WRP3 係得嘅，但係要 special approval， 但係我哋99.9% 都得嘅，係啦。咁點解有0.01唔得咧？原因係個客嗰張 term 係唔夠25萬美金，係100萬港幣嗰啲，又話要將2張合併、3張合併嗰啲咧，咁就有機會唔得啦。咁但係如果你嗰張 term 係200萬港幣或以上嘅，我要做 term convert， 無論佢係 wider 好，張 term 好，我哋都做到嘅，好冇？好啦，另外一方面，又係咁啦。好啦，另外一方面咧，留意翻咧就係咧，我哋咧嗰個嘅核保啦 ，medical 嗱，頭先你講，你係可以揀唔驗身嘅，咁你就要接受 standard 啦。好啦，但係咪係人話唔驗身，我哋都話得咧？即係佢65歲話唔驗身係咪得咧？嗱，咁啊唔係嘅，始終我都買緊呢個人壽嗱，所以留意啦，我哋要種幾支箭，好似射箭咁要種箭嘅。第一支箭，你個係要18歲至55歲內 ，OK 啊？嗬，係啦，18歲至55歲啦。咁所以留意小朋友係咪落咩？唔係㗎，所以你諗住，佢係過來人，話幫個小朋友買單，個小朋友係要驗身㗎嚇。咁但係我哋唔會抽血驗尿咁黐線嘅，我哋要見醫生，
要見個醫生咧就望下你手手腳腳，問下爸爸媽媽佢有冇家族病歷史 ，OK？ 咁但係一定要見醫生 ，OK 咯嗬？好啦，咁如果係12歲以上咧就要驗埋尿嘅，見醫生梗係驗尿 ，OK？ 一踏入18歲，即係佢個計劃書係18歲咧，佢可能未足18歲咧，我哋都可以落咩㗎啦？好啦，嗱第二樣嘢要種第二支箭，佢個保額要300萬美金或樓下，係啦，300萬美金樓下 ，OK， 即係2000幾萬㗎都 OK 㗎啦。好啦，第三樣嘢最難種，佢要冇任何 medical history。好啦，我呢度要提提大家重點啦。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冇 medical history 咧，我哋係講緊真係個客完全喺份 application 嘅20要條嘅身體狀況裏邊全部答否先。即係所以好簡單嘅，自己同事話我點樣知佢攞咩啊？你咧將 HUL01嗰份 application form， 我哋嗰版有條問題咪20幾條嘅，你 scan 咗佢，好似啲問卷咁俾個客，唔係你幫我答咗先啦。你一答完就知㗎啦，你有其中一答是你都要驗身㗎啦，好唔 OK 先？咁你初步都知先啦。好啦，嗱第二樣嘢，國內客戶要留意。嗱，我發現咧，自從我做好多國內單之後，我發現啲大陸人咧係好中意驗身嘅。即係佢係唔係都驗下咁覺得喂唔使錢啊嘛係咪？好啦，即係有啲咧就係 medical， 即係可能佢買咗張人壽喺大陸啊驗身啦，有啲公司俾佢驗身啦，有啲佢自己覺得哎呀得閒就驗下啦咁。但係其實原來喺香港嘅世界，我哋其實唔中意啲客咁驗身法㗎，知唔知點解啊？我哋班香港 underwriter 嚟㗎嘛，佢唔係國內嗰啲㗎嘛，佢調翻轉頭覺得好奇怪，點解個客咁中意驗身？佢係咪覺得自己有病所以驗身？明唔明啊？我哋個諗法會係咁嘅，嗱國內人就覺得哎呀唔使錢啊嘛，咪驗下咯。嗱我香港人就唔係，你咁得閒翻工咁忙，仲有時間驗身，仲要係咁驗喎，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嗰頭有啲近近地啊？係咪？咁所以嗰個位好唔同啊！嗱，如果國內客咧，佢真係一最高誠信俾份 medical report 俾你，你又即刻懟咗俾我咧，你預驗硬都得㗎啦。我深信嗰份 medical report 一定有啲嘢嘅。即係有乜結節、物結節，嗰度有個疤，呢度有啲嘢啊，咁所以你一定有驗身啊！因為啲同事話：喂，唔係啊，我所有嘢都答好，只係我咧最高誠信舉份 report 俾你啫嘛。但係你要明白，你一舉俾我，我係會點啊？我係會即刻睇㗎啦，我唔會得唔睇㗎嘛。咁你舉咗俾我睇，我睇完真係有嘢，你咪驗咯。所以一定中啊！所以如果國內客戶而你個係有最高誠信俾晒份 report 我嘅話咧，佢好少機會有得落咩咯。咁所以大家呢啲位大家要留意啊嚇。好啦，咁咧留意翻啦。咁 BC Country 啦，我哋係85萬㗎。好，有冇問題先？去到呢個位。好啊，大家都好似即刻有啲好想買嘅感覺，我都覺得 feel 到㗎啦。即係少一般 BC Country 係啲咩？哦，嗱 BC Country 咧，我哋通常咧就係第2、3方國家，即係譬如布吉啊，即係例如菲律賓有一啲北部，即係例如我當北部首都都好，佢都已經係 BC 㗎啦 ，OK。咁所以咧，例如當大陸咁計啦，北京啊、上海嗰啲一定係 A 啦，但係烏魯木齊啊、齊齊哈爾咧就 C 嘅 ，OK， 我哋唔受嘅。但係你話唔係喎，係重慶啊嗰啲我哋都 OK， 都係 A 嘅。OK， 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喺翻我哋個 underwriting guide上面咧，我哋都會睇到。但係通常大家接觸嘅地區都應該係 A 嘅。好啦，嗱，我哋去到呢度咧，我哋就再講啦。嗱，就咁。嗱，正常唔好諗錢先，唔好諗錢，即係唔好諗保費先。如果俾你可以任買人壽保額，你會買幾多？1億係我唔止，我會買2、3億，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 ，OK， 每人1億 ，OK。好啦。你諗下，如果個個話唔諗錢嘅問題，就係咁買保險公司驚唔驚？好驚，因為你突然之間揾層樓高高地、靚靚地，係咪先？好啦，咁所以其實作為保險公司，我哋會計究竟個客值唔值買咁大 ，O 唔 OK 啊？嗱，我哋會計㗎啦，嗱大家留意啊，要計數啦。75歲減歲數或者資產，嗱，如果你個客人佢有打工嘅、做嘢嘅。咁你用收入計係會買到最大嘅人壽。咁75歲減歲數，譬如呢個係45歲，佢一年揾10萬蚊美金，其實佢已經可以最多買到300萬㗎啦。OK， 其實你諗下幾容易計。嗱，我哋 FNA 寫到就得㗎啦 ，FNA 寫到就得㗎啦。OK， 大家知道我哋啱啱上個禮拜一 send 咗個 email 俾大家嗬，我哋係要500萬美金樓上嘅保額先需要 proofing 嘅。咁所以如果你買100、200、300、400，我都唔需要 proofing，但係 FNA 你要寫到，得唔得？好啦，如
如果你唔用收入證明，我用資產得唔得？得。你最多只可以買到總資產值嘅30%，即係話如果我揸住500萬美金資產樓啊嚇，減埋liability啊淨值，我最多可以買到150嘅啫。所以你會見到用資產計少好多㗎，收入先計。但係當然你可以兩樣一齊計啦 ，OK？ 咁所以留意翻啦。咁我哋500萬樓上，我哋需要你俾 proofing；500萬樓下，我哋已經唔使㗎啦。咁就要係 FQ Financial Questionnaire 再加 agent memo，OK 啊嗬。咁呢個就睇齊翻我哋市場啦。因為之前我哋好緊嘅，咁而家我哋睇齊市場㗎啦。咁啊輕鬆咗咧，咁就即係我自己成日覺得最大鑊就係俾稅單啊，俾收入證明啦。咁而家放寬咗咧，咁我深信啲大單就好快好多嚟緊㗎啦。好啦，另外有一個問題問大家啦。嗱，我哋成日都講咧，即係除咗佢自己有嘢做啦，咁通常可能你都想幫啲小朋友買，或者幫太太買啦。咁頭先我都講啦，我有幫我2個小朋友買嘅，我咧就啱啱買咧就係一個5歲一個7歲小朋友啦，每人就買25萬美金，人壽供10年啦，每人咧都2000幾蚊1年嘅啫，真係好抵。點解我會買咧？我就覺得橫掂都要開個戶口儲利是錢㗎啦。咁2000幾蚊就儲起佢，咪儲完10年又唔使理佢，咪當俾咗佢咯，係咪先？咁我覺得係非常好嘅，對我嚟講。好啦，大家要開始問問題啦，我睇下大家幾多人識答我先。好啦，咁好似你咁幫2個僆仔每人買25萬美金人壽，咁阿媽自己本身都要有啦，係咪先？咁我自己應該有幾多人壽保障，我先可以幫2個小朋友買每人25萬咧？自己都有，你諗下最大屋企家庭支柱就係我自己唔係幫2個僆仔買，啲人就會覺得我應該想，雖然我都有陣時好嬲嘅時候都會有咁諗法，係啦，咁但係唔會嘅，係咪先？好，咁但係如果我真係要幫嗰2個小朋友買25萬，我應該要幾多先可以幫佢哋2個買？50。多謝同事啊，50㗎嚇。咁但係當然可能例如1張係我老公自己揸，1張係我自己揸，咁我哋每人都有25啦，OK 嘅嗬。咁但係如果我自己一個揸晒，咪幫佢買晒，我咪有50咯。咁又或者我係家庭主婦，我老公有晒50都得，即係可能係我揸單我冇嘅，但係我老公係liability最勁嗰個，佢都要有50咯，得唔得 ？OK， 咁所以留意翻啦。咁但係當然你話買500萬樓下都簡單啦，500萬1000萬樓上嗰啲咧就大家要再話俾我知啦。咁小朋友嘅話咧，我哋計算方法會有啲唔同嘅。好，嗱產品編輯好快啦。嗱 WRP3 同 WRP3E， 嗱你見我成日都講 WRP3 㗎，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佢。好啦，咁但係上年11月咧，我哋就出咗隻 WRP3E，OK？ 點解要出咧？你都講到 WRP3 咁好啦。嗱，我成日都講嘅，我 WRP3 有幾好咧？我哋遞減機制好遲啦，咁遞減機制陣間會再講嘅。咁65歲或者15年打後開始保證嘅人壽保障開始遞減啦。好啦，另外一方面回本期快啦，增長高啦，當退休儲備又得啦。如果你要一個完整嘅規劃咧，我自己覺得一定係 WRP3 啊。好啦，咁但係點解要出隻 WRP3E 咧？係咪？你講到咁好，點解要去份咧？平啲。係啊，多謝同事。點解要平啲？嗱，你個客最驚係咩？你同佢講晒 objection handle 晒啦。係啊，佢好想買啊，但係佢同你講一句，我都知，但係我冇錢啊嘛。嗱，冇錢依家嘢咧，最大嘅敵人嚟嘅喺我嘅 sales 嘅世界裏邊。你一冇錢點啊？即係俾唔起錢啦！你俾唔起錢，真係唔會買單啦。咁我講咩都冇用㗎嘛。嗱，所以咧最怕係冇錢。咁所以我哋咧出隻咧優選版係將佢再撳低個保費，再平，係市場上最平嘅人壽嚟㗎啦 ，high net worth 嚇。好啦，咁但係平咧係咪一定好咧？平嘅係咪有好咧？我成日都講，如果嗰樣嘢好就唔會平俾你啦。即係你諗下 Hermes 點解要6萬幾7萬蚊個袋啊？佢點解紅白藍膠袋10幾蚊一個？即係好嘅嘢就唔會平俾你嘅，平嘅嘢就未必係好嘅。嗱，咁所以留意翻啦。嗱，如果佢一平，佢一定要將啲嘢撳低。咁即係咩意思啊？佢會好快遞減第10年開始全部減你人壽保障啦，開始每年減5%，減10年減到得翻50。係啦，即係例如你7歲買17歲就減你㗎啦，你1歲買11歲就減你㗎啦，唔會咩65歲㗎啦，冇㗎啦。OK， 好啦，嗱，第二樣嘢個回報方面增長會慢咗 ，break even 會耐咗。第三樣嘢呢個就多俾你嘅，就係一個末期疾病嘅預支保障。啲同事成日同我講，喂，Annie 幾好啊，有呢個，咁係咪即係我唔使買危疾啊？係咪？絕對唔係。
末期疾病預支保障，你知唔知係點樣先賠到？要醫生證明你12個月會拜拜，我先會賠。嗱，我成日都講唔係個病難啊，係個醫生難啊！我都唔知，即係我都做咗10幾年保險啦。你諗下要揾到個醫生肯寫你12個月會拜拜係幾難啊？應該都好難㗎，即係我唔係立亂賠到呢嚿嘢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大家唔好諗住唔使買危疾，危疾好重要嘅，呢個真係幫下手嘅咋 ，OK？ 好啦，咁所以留意翻啊，如果你問我咧 ，WRP3 係一個最全面嘅，我一定係建議係呢個。好啦，如果你話唔係嘅，個客要平或者做保費融資，嗱聽住啦，要平或者做保費融資 ，WRP3E， 咁我一陣間再講啦，好冇？好啦，咁我哋講下啲 feature 先啦，都係嗰啲嘢啦，係啦，即係頭先我都提及過咋。5年、10年啦，跟住鎖定紅利啊，係咪？嗱，我哋張單，我哋個 load 嗰法，我哋唔係講緊傳承係無限 load 噶嘛，我哋係講緊身故賠償嘅傳承，所以我哋冇得轉受保人嘅。OK， 我哋同 Genesis 最大嘅分別，我哋冇得轉受保人，因為個受保人等於標的物，我哋係發生身故賠償睇嗰樣嘢啊嘛。好啦，嗱留意啦，咁但係我哋都唔可以抹殺呢個情況係可以嘅。公司單持有，點解？間公司會賣盤㗎嘛？你諗下賣完間盤，仲要睇住我條命，冇理由㗎。所以我哋公司單係可以俾你轉受保人嘅。OK， 好啦，咁另外當然暫託服務啦，頭先所講 DBSO 啦，安枕無憂啦，咁呢個產品我哋都齊晒㗎啦。好啦，嗱頭先所講啦 ，WRP3E 最大嘅分別就係個人壽保障啦，同埋嗰個身心守護預支保障，因為少咗個末期疾病啊，末期疾病我哋直頭界咗佢出嚟就有個末期疾病預支保障，咁係得呢兩樣嘢分別嘅啫。好啦，咁嗱我哋講下依個啦，嗱依個應該係詢問度極高，亦都係最多同事問點解嘅問題嚟嘅。嗱好多時咧，你買傳統單，我一開始買100萬就100萬啦，係咪先？咁個有錢佬應該都係咁諗噶嘛？咦？但係我哋將 high net worth 人壽咧唔係噶喎，我哋會有遞減機制嘅，係啦。咁嗱，首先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所有 high net worth 人壽都會遞減先。嗱，唔係淨係 Manulife 先，係啦，你一定要知先，即係人哋都會先。嗱，我哋又會，但係點解咧？嗱，我一陣再講啦。我第二樣嘢要留意嘅係咩咧？就係我哋係幾時開始遞減？我哋係65歲或者15年後開始遞減嘅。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咧？你個張單7歲買應該幾時遞減？65歲。咁如果65歲買應該幾時遞減？80歲 OK 啊，咁我哋知啦，咁我哋就用15年嚟減啦。好啦，咁點解我哋要遞減咧？呢個先重點啊嘛。嗱，其實咧大家要知道背後保險公司嘅理念先。點解有錢佬要遞減咧？嗱，原因好簡單，始終呢一張單都係一個人壽嘅計劃，人壽我哋就要計 COI，Cost of Insurance。其實年紀越大 ，cost of insurance 係越平定越貴？越貴。好啦，咁但係我哋張單咧又好特別，因為我哋 high net worth 人壽咧，我哋冇私領嘅。咩叫冇私領啊？我哋你個客條命值幾多錢，真係可以買幾大？你買2億美金，我哋都開到張單㗎喎。你總之你個客條命夠值錢就得㗎啦。好啦，咁但係我哋要批俾監管機構批嘅時候，其實我哋要俾一個 maximum 保額最高嘅計劃書俾監管機構批，而從而俾監管機構睇我哋嘅數字係咪一定向上？嗱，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做過2億美金保額嘅一個70歲買嘅，你覺得會向上定向下？係向下㗎，定因為你諗下，你70歲買兩億，咁喂你一定係向下啦。一係我個保費就應該係貴過你2億，我先會上啦，係咪？咁我哋又唔得啦。咁所以其實咧，監管機構咁樣做咗呢個決定之後咧，我哋變咗我哋個產品冇私領，我哋好難一個數字 guarantee 向上啊。O 唔 OK 啊？因為我係一個傳統人壽單，我一定啲數字向上。但係我如果頭先所個例子啦，70歲買2億已經向下啦。咁所以我點樣去 justify 到 guarantee 到我所有數字向上咧？係一定要將個 guarantee death benefit 慢慢遞減，我就可以點啊？我慳咗啲 COI， 我慳咗啲 COI 擺邊啊？喺咪我度？唔係，喺咪你度都唔係，喺個客度，我哋會擺翻落張單度增值。OK， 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個總人壽保額係唔會遞減嘅。只係 guarantee 遞減，因為我哋要計翻條數俾監管機構 ，OK？ 咁所以我哋就有呢個遞減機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會又係咁啦，如果你會見到咧嗰個計劃書咧，我哋一去到個計劃書咧，你就會見到咧，咦喂唔係喎，個計劃書咧其實都好靚仔嘅喎。雖然我有呢個遞減機制啫，但係你會見得到咧，我哋呢個數字一定係向上嘅。因為點解啊？你點樣證明到喂
你話慳咗啲 COI，話擺落張單度，邊度睇先？係咪得單眼佬知先？好啦，我哋擺邊？嗱，你一望個 dividend 你就會知㗎啦。嗱，雖然我喺度放大唔到啦。嗱，65歲我個 dividend 都係18萬啫。但係你要見到70歲單爭5年咧係幾多啊？48萬5㗎。係啊，由18萬增長到48萬5，淨係用5年嘅時間。點解？因為我就係慳咗啲 COI，我擺翻到張單度，然之後增長嘅。OK， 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情況。咁當然啦，升高 pay 都係咁做㗎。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你個總人壽保額唔會大減，而亦都幫你慳咗 COI，又令到你個總回報唔會差咗嘅原因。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咧我哋所有 high net worth 人壽會做嘅嘢。好啦，除咗講呢一樣嘢大家要知之外啦。咁我哋就開始講例子啦。嗱，頭先所講，喂，RWRP3E 你講到都冇乜可取，得2個可取，一平咗，二係乜嘢啊？如果你做保費融資，我哋嚟咯喎。嗱，咁首先我當一個例子先啦。Marcus 45歲，買100萬，10年批。嗱，如果你做 WRP3，OK， 你會俾總保費10年25萬，1年2萬5啦。好啦，如果你 WRP3E 21萬7，平咗。OK， 平咗4萬蚊美金，多唔多？唔多，因為你一睇個回報，你就覺得爭好遠嘅啦。好啦，咁首先我哋講下個回本期先啦。回本期10年，我哋 WRP3 11年。如果你係 WRP3E 13年，喂，你都咪爭2年啫 ，OK 啦。好，我哋睇回報咯喎。回報，如果你係 WRP3，一個俾25萬，第20年攞翻34萬1， 80歲98萬2。當退休儲備嘛，好啦，咁但係如果你係 WRP3E， 你會見到，喂，我擺21萬，得25萬8，即係多4萬蚊嘅啫。喂，如果我擺到80歲，得51萬，係啦，多1倍嘅啫。OK， 增長會好慢，即係如果你諗住一個係作為退休儲備咧，難啲嘅。好啦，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咁我身故賠償咧，身故賠償都唔會特別大減，但係 guarantee 減得好快。嗱，因為我哋65歲有遞減啊嘛，佢就10年後即刻減啊嘛，咁所以雖然大家都係100零萬，但係咧你要知道之後我哋會增長，佢就唔會有啦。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其實爭嗰4萬蚊咧，性價比一定係 WRP3 㗎。好啦，講完 regular pay 我就要講 single pay 啦。如果 single pay 就爭好遠，如果你個客一定係做保費融資，你一定係揀 WRP3E。嗱，因為點解咧？橫掂我都唔諗住儲蓄㗎啦，我都諗住買人壽啦，我都諗住供30-40年利息㗎啦，你一定係揀窿最少㗎嘛，係咪先？因為大家窿一樣，我俾嘅利息咪係好貴咯。但係如果我成個保費遞減晒，我窿嘅amount少好多，咁我真係俾利息都少啊。嗱，但大家記唔記得頭先？如果係供款 WRP3E 喎。10年應該俾幾多錢話？21萬。而家你知唔知佢總保費13萬7咋？Single pay 係13萬7喎，都係100萬喎。Day one surrender cash value 係10萬喎，係咪？我仲可以借到8-9成，即係話其實我攞3萬幾蚊美金首期，我買到張100萬美金人壽喎，係咪好划算啊？即係本身要俾21萬。而家你淨係俾3萬幾，但係就每個月俾住4000蚊幾蚊利息，係咪 OK 啦？所以你一做保費融資一定係揀 WRP3E 嘅。如果你揀 regular pay， 你一定係揀翻 WRP3，OK？ 所以你唔會揀 E 㗎啦。E 咧咁如果我揀保費融資，咁我利息每年係6萬啦。呢度我當而家你個窿銀蚊係9萬幾嘛，我當5厘息，你咪每一年係4000幾蚊美金，你咪好過做一張 term 咯。你 term 你淨係做咗75歲啊嘛，你諗我買緊100萬美金，我好似做張 term 咁，我就係俾利息咯。咁但係你諗下，我而家個人壽去到咩啊？我去到100歲喎。呢個利息支出我就5厘美金係1年。1年。咁即係如果供10年，咪4萬幾咯？就4萬幾，20年就即係30年先追到21萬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好抵嘅。係啊，所以你一定係 WRP3E 再加保費融資。但張單咁太細借唔到。嗱，咁當然啦，你要睇翻，因為我哋而家嘅要求就係起碼都100萬港幣啊。你都知啦，我哋 BCM 啊20萬美金窿啊蚊啦，咁呢啲位大家都要留意啦。但係如果你話個邏輯上佢係咁樣做係好㗎。因為咧佢太細借唔到，係啊，你要買大啲，係啦，唔係咁你就要計嗰5球樓下嘅嘢都應該得，因為而家五球嘛，5球先唔需要俾保費啊嘛。咁即係話你唔買5球樓下，你將 FN 咧同 FQ 寫到俾我啫 ，OK？
不如簡單啲，而家最細我哋如果要借嘅話，要買幾大部額啦？如果你係用緊45歲嘅話，3 秒到， 3秒數係啱同意。 3秒美金好多客都夠使啦。唔係，同埋因為我覺得 relax 咗我哋嘅要求嗱，以前咧我就唔敢講嘅，因為你200萬就要俾 proofing 啊嘛，你下下要俾張稅單，我覺得冇理由買張單要俾稅單啊嘛。但係今日我哋買張單係5球樓下都唔使俾 proof，我淨係 FNA 寫啊嘛，所以其實我覺得 OK 嘅，跟住你再過銀行嗰邊 OK 嘅。插句話 ，PCM 先有呢個要求喎。20萬咯，OCBC 就要1球窿，有100萬咯，係啦啱。 150萬美金就先。係，睇下你揀邊間啦，因為有陣時有啲客又唔中意 OCBC， 有啲又話要 BCM 啦，係啊，即係你哋要睇翻間銀行嘅要求，每間銀行嘅最低要求，我冇 OK 先嗱，所以你咁樣計條數咧，其實 WRPP 係最好嘅。咁但係你就唔好預嗰啲現金價值有增長啊，即係你好似係個感覺係好過買張 term 有個槓桿人壽咯 ，OK？ 不過核心都係要 sell 掂一個客。 佢覺得自己有1000萬嘅人壽保障嘅需求，值1000萬。應該咁講啦。國內客好多 OK 嘅。係。國內客，因為咧嗱，我又咁講啦。對於國內客嚟講咧，國內客嘅人壽保障冇我哋咁豐富，即係我哋背後好多 feature。另外就係個保額咧，大陸咧，譬如你一開始買100萬，由頭到尾得100萬唔會增長，我哋會增長啦。係啦，咁另外就係現金價值，我哋會比佢哋多啦。我哋啲條款比佢哋寬鬆，即係我哋有自殺條款啦，係咪不可異議條款啦？其實呢啲都係我哋點解啲國內客會好中意嚟香港或者澳門買保險、人壽保險，因為佢個人壽保險同我哋好唔同，即係大家個發展時間唔同啊。咁所以呢啲位大家都可以講啦。咁我喺26號嘅 High Network 會咧，即係我哋嗰個 MCV 咧，我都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大陸嘅保險同我哋保險有咩分別、有咩優勢。好冇？嗱，我哋呢度咧時間嘅關係咧，我仲有半個鐘啫，咁我哋繼續嚟啦。好啦，咁繼續就係紅利啦。嗱，紅利方面留意翻啦，咁我哋咧買嘅嘢啦，就係講緊50至65%咧，就係啲固定資產啦。另外增長型就係35至50啦。咁我哋亦都過去咧咁多年做咗100% 實現率㗎啦。即係有啲同事問我，喂，你好啲係紅利，新股賠償會影響咧？你放心啦，我哋由第一代至今都係100萬以上㗎啦。咁啊，我哋嘅理念啦，同埋我哋咧，其實喺我哋嘅平台裏邊啦，即係我哋嘅喺 WRP3 都數一數二，係咁多年都做咗100㗎啦。OK。咁啊，有興趣大家都可以上翻我哋個官網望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嘅投資理念啦。咁呢條 YouTube 片係可以俾客嘅，係啦，大家可以掃個 QR code，咁其實都可以將條片 send 俾你嘅客人啦。好啦，咁另外佣金方面留意翻啦，我哋 Single Pay 係4%嘅，咁另外咧 Regular Pay 25%，咁另外咧10 Pay 係38.5%啦。嗱，留意翻，如果你 WRP3 嘅話咧，額外再多5%喺5 Pay 同10 Pay 裏邊嘅，即係你個佣金係30同埋43.5㗎啦。咁另外講多少少係我哋而家做緊嘅 promotion 啦。嗱，首先第一，你話 free 定 free E 會多啲用啊 ？Free 3E 冇用啊。3E 冇額外嘅 free 係 free 嘅啫。好啦，嗱，另外方面啊好快啊，一個仲有半個鐘咋。好啦，嗱，另外方面講埋啦。我得15分鐘咋，你留翻啲時間俾 Push。係啊，對唔住啊，好快。嗱，咁保費折扣我哋就唔講啦，即係第2年啊 ，Single Pay 啊，因為 WRP3E 咧，我哋就有1同埋2%嘅 ，OK。先我自己睇到。好，但係呢個要講啊，呢個 cross sell 啊，大家記得啦，即係如果你做張 Genesis 冧埋我張 WRP3 啦，咁我張 WRP3E 咧，佢係會WRP3 同 E 都會有額外15%保費折扣，即係6再加15㗎，即係 total 21㗎。OK， 好，咁我哋就講下保費融資啦。你知唔知道嗰啲錢佢會係到成邊張單？因為2張單都有。唔係㗎，我哋係15還15，我哋係第2年咧，你咪例如我當你 WRP3 係6%， 10年啦10 Pay，咁我哋再加15㗎嘛，所以你係21，我第2年即刻就會扣21㗎。你另外 Genesis 同 Genesis 嗰啲折扣㗎。OK。好嚟啦喎，保費融資。嗱，咁啊保費融資咧，咁我講多少少咧，就係講緊咧。咁我講多少少咧，就係咧嗰個叫 Premium Finance Training 先。嗱，留意翻啦嚇，咁我哋咧記得做保費融資之前咧係要考咗試先。咁大家咧記得上去 Bendy Academy 做咗先，做1次就得㗎啦。你未做咗張單咧，張單要 drop， 係啦，咁所以呢個位大家要留意嘅啫。張單要 drop。係啊，你未做考試啊嘛，個 sell journey 問題。淨係講 PA 得嘛？哦，好啊，嚟啊！好嗱，PA
我自己覺得啦，保費融資最緊要係乜嘢咧？你要同個客講幾樣嘢嘅。一 PA 咧，其實我哋除咗係睇 IRR 咧，但我見好多同事咧講保費融資咧，可能就一嚟就係講一個折扣啊，一講就係講槓桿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咧，你要同個客分享一樣嘢咧，就係一做得保費融資嘅產品咧，佢係銀行優質嘅抵押品嚟嘅。嗱，呢個我見大家都好少講。嗱，點解我要咁講咧？嗱，其實你唔係叫個客買緊個計劃啊，你係買緊一個優質嘅抵押品啊。因為如果你個產品唔係做到優質抵押品咧，suppose 係你唔會做到保費融資㗎。即係例如你攞張 Genesis 咁，你覺得做唔做到啊？係啦，嗱，點解我叫優質抵押品咧？每一間銀行批產品咧，嗱，即係點解 PA 咁耐啦，係咪大新？即係或者我哋個 BCM，就因為佢都要審批幾樣嘢。一，我哋 Manulife 背後嘅 financial 嘅即係數據啦，咁所以我哋每一年都要同佢 review 我哋嘅 audit report 嘅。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嘅實驗率做得到唔到啦。因為你會見得到咧，如果做得保費融資嘅產品咧，我哋真係盡力都會做到個實驗率做多過85% 以上。因為我唔係除咗為個客交代，我係要為銀行交代添㗎。係啊，好大鑊㗎，所以做保費融資，我哋每日都要做呢一樣嘢。嗱，第三就係個變現能力啊。嗱，個變現能力講緊係個客過晒21日冷靜期，佢都可以攞到錢。我哋做呢個叫變現能力，即係例如你買層樓，你個變現能力唔高㗎。係啦，你買張 Navit 你個變現能力唔高，但係你買得我依3個產品，我個變現能力好高㗎。我個 PA 係83%，即係話依粒數係唔會變，100萬美金一定係83萬咯。咁所以銀行其實都係望住呢個數字借錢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保證嘅數字，係一個最高嘅變現能力嘅數字。咁所以其實當你同個客分享保費融資咧，我自己成日都話嘅，你唔係淨係講咩槓桿啊、放大，唔係，你首先要第一樣嘢先，個客要 buy in 咗呢個產品先。你唔 buy in，你淨係講槓桿冇意思㗎，佢背後會有好多問題發生咗㗎。你應該要話到俾佢知，一，你唔係買緊個計劃，你買緊一個優質嘅抵押品；二，而家呢個抵押品銀行可以做到融資；係三就係咩？佢好大嘅變現能力，所以你先融到資。OK， 好啦，今日我哋個 IRR 啦4.6啦，咁如果你做埋個保費折扣嘅話咧，其實你預翻大概5點幾度嘅。一陣間我都有個表俾大家啦。好啦，嗱，另外方面咧留意翻啦，即係我哋保證嘅話咧就會 FA 啦，你見到 guarantee break even 都係即係 FA 啦10%。好啦，咁如果係咧 PBPA 啦，咁啊預期係4%，OK 4年啦，係啦，咁所以留意翻啦。好啦，咁另外我哋背後嗰個投資理念唔同嘅，嗱，我成日都會再同個客分享一樣嘢嘅，你做嗰個 saving 產品咧，每一個 saving 產品都係開個錢罌。即係我哋唔會嗰個錢罌撈另外一個錢罌，你係 PA 就係 PA 個錢罌，你係 FA 就係 FA 個錢罌。咁我哋個投資理念會唔同嘅。咁好啦 ，PA 我哋最多咧係會買固定資產65%，係啦，非固定嗰啲咧我哋最多都係50嘅啫。但係你會見到 PA 咧，我哋會買得最多係非固定75%。如果 guarantee 嗰啲咧，我哋會買少啲。咁所以大家個比例都唔同，要導致到咧做最後嘅結果唔同。嗱，我成日都講啦，真係針冇兩頭利嘅。係啦，即係你嚿錢俾我咁多，我點樣去 swap 嘅啫？係啦，咁但係你見得到咧 ，PA 嘅預期就會多啲啦。咁我哋嘅背景我唔多講啦。好啦，咁啊講翻多少少咧，即係我哋個保費融資啦。嗱，喺呢個位咧，我成日都講啦，我發覺呢度好多時咧，好多同事同我講就係之前嗰啲客咧 over leveraging 嘅，甚至乎喺個市場上好多時都話咩融資支付啊，之前都講話1蚊變2蚊嗰啲概念。嗱，其實喺外世界唔係嘅。喺外世界，我係個客係本身有能力足夠俾錢嘅，你應該要揾呢啲客。嗱，點解我咁講咧？如果你唔係揾呢啲客咧，你係供嗰啲咧，你會發現之後會衍生好多問題。咁唔通你衍生問題抌咗張先卡去咩？咁所以你一定要知道，頭先個客中意個產品，佢揀呢個產品就係用時間累積財富。嗱，你如果個客想要高腰嘅大把啦，我做咩要揀佢啫？你揀得呢個就係乜嘢啊？你係明白佢背後嘅理念就係好穩健嘅，好穩陣嘅，係一個好穩定回報嘅工具，係靠時間累積財富先。所以你唔會放1年2年嘅，我哋覺得一定係要做10年，你先會見到增長嘅喺個產品上邊。好啦，嗱，第二樣嘢，我哋成日都講，即係啲客去到呢個位就係，喂，我有錢就唔借啦，係咪？點解要融資？唔係，我哋從來唔係講話佢冇錢要借。嗱，我哋由頭到尾講融資係講咩咧？我哋個客本身有能力付批，不過佢想增加現金流啫。嗱，點解我咁講咧？有錢100萬成副身家，唔通佢真係成副身家懟入去咩？咁佢都要做其他嘢噶嘛，我都想買下股票、買下基金噶嘛。所以佢透過融資個方法增加自己現金流，唔想成副身家懟入去，我就係俾少少。跟住就剩餘嗰啲做咩㗎？佢自己有其他投資，所以佢係有錢去付批張單嘅。OK， 好啦。
又係咁。好啦，咁啊，所以如果你話咧去到呢個位，我哋一睇個計劃咧，嗱，我知好多同事咧好中意就係話有個 app 計條數啊。嗱，我自己好少嘅，我就通常咧就一嘢就計 day one share 啦，83%，咪100萬咪83咯。睇間銀行借8成半或者9成，咁我借9成，我咪借74萬7咯。好啦，跟住 and then 有個保費折扣，咪喺個首期度減咯，令到張單生效完咗噶咯喎。好啦，計利息，貸款幾多？好啦，跟住我當而家 OCBC-P 減1.5，咁咪大概3厘7半咯。計利息，好啦，每日計息嘅。OK， 咁我陣間講銀行嘅時候再講啊。好快啊！咁呢啲理念大家知啦。嗱，記得唔使 Excel 㗎，你直接計俾佢睇。你話俾佢知，喂，如果我個產品你知我要過銀行，咁即係我盡量做到100% 實現率。如果我到第10年嘅時候，我攞翻156萬，即係點啊？我直接對減㗎啦，個客其實會唔會要到時咧又要賣股票啊、成啊套現，還咗銀行個貸款先可以 surrender 㗎？唔使㗎嘛，嗱，呢一 part 你記得要話俾個客知，因為我哋有陣時香港班人都會以為係要咁做嘅，記得話俾個客知，唔會嘅，個70幾萬其實對㗎咋，即係直接喺個戶口度擺翻落去，你又從來冇出現過，銀行亦都冇出現過，其實數字遊戲嚟嘅啫。好啦，70幾萬，當你 surrender 嘅時候減除。戶口價值減嘅啫。好啦，如果我當年年都係3厘7半，每年28000，我咪總共28萬利息咯。總數對減晒，我剩翻咪34萬3咯。完咗啦，10年 surrender。好啦，嗱，點解我要 show 多個15年咧？其實好多時客人係同你講，如果加息點算，或者你自己都覺得加息點算，係咪？嗱，點解我要 show 多5年？我要話俾個客知，嗱，如果啲息口一樣，15年息口一樣嘛。你知唔知你賺幾多㗎？擺多5年㗎咋，10年34萬3，但係15年幾多啊？80萬，即係話俾你知乜嘢啊？其實你擺多1年啊，你啲咩利息交都唔關你事㗎啦，因為我嘅增長係快過你加息㗎。OK 啊，所以其實如果加息，你個客最緊要就係你話到俾佢知處理方法啊嘛，即係唔通你話加息抌咗張先卡去咩？你係要話俾個客知，唔使驚，加息你只係需要做一樣嘢，你擺多1年就得㗎啦。我5年增長多你2倍幾咯，你加息點會夠我快啫 ？OK 啊，所以你要話到俾佢知，如果加息你嘅處理方法，好冇？好啦，咁當然啦，我成日都講嘅，你真係再做唔做保費融資都得㗎嘛，係咪？好啦，咁你唔做保費融資，咁你咪賺多咯，即係你自己俾個客揀啊！你做頭先賺30幾萬，你唔做你咪賺10零萬咯。好啦，咁當然你個佣金你就再多啲啦。OK， 好啦，嗱。FA 我唔講啦，反而咧我想講下依個表啊。我發覺咧大家好少睇依啲表喎，嗱，當你講融資同其實你講 MI Plus 係一樣嘅，因為點解？因為你會多咗個風險，環境嘅風險，環境。嗱，加息同減息，經濟環境好同唔好，你哋控制到嘛？控制到即係我叫喂特朗普你減息啊，即係減得唔得？唔係你控制到，唔係我控制到，其實個客知唔知？個客都知，所以你要話俾佢知，其實加息減息唔關我事嘅，不過我會俾翻個走勢你睇過去嘅表現。嗱，將來啊冇水晶球嘅，即係如果有水晶球，我都同你今日唔喺度啦，係咪？好啦，即係我冇水晶球嘅時候，喂，咁我哋就要睇啦，究竟如果我加息減息有咩影響？嗱，首先你要話到俾個客知咧，如果 HIBOR 同 P 係點樣先？嗱，大家都跟香港噶啦 ，P 5.25，H 跟我香港金管局嗰個走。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翻我香港金管局，其實有條 link 咧，佢逐日 HIBOR 都睇到㗎。嗱，教大家睇個表。嗱，依個表咧，你就可以上去依個網站啦，或者你去金管局睇啦。嗱，金管局咧就即日睇嘅。我中意依個，因為有條 curve 嘅啫。咁一條 curve 有咩好處咧？你喺網上面咧同個客傾偈，你可以用個 cursor 睇每一日啊。好啦，你睇1個月 HIBOR 就夠㗎啦，其他嗰啲唔關事嘅。好啦，嗱，依個走勢圖其實你會見到幾樣嘢嘅。一個 HIBOR 好波動喺美國加息嘅時候 ，OK， 咁即係依幾年啦，係啦。之前波唔波動㗎？唔係好波動。2018年至2020年都有波動過。好啦，咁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答唔答到我啦？2018年至2022年呢度佢係波動過喎，阿里嗰陣時美國有冇加息㗎？冇加息。咁我哋呢段時間發生咗啲乜嘢㗎？唔係貿易戰，唔係我哋個市好唔好先？股票市況好唔好先？2018我哋嗰時係 Covid，個市況好唔好㗎？
個市況好好嘅喎。嗱，你唔好諗住 Covid 個市會差喎。嗰時沙士都係沙士嗰時個市都係升㗎啦。所以你唔好諗住一 Covid 喺個市跌，唔係啊，嗰時個市升㗎。好啦 ，Covid 嘅時候個市好旺，我哋旺緊啲乜嘢㗎？我哋好多 IPO 㗎。係啊，嗰陣時我哋香港人最中意係咩啊？借孖展、抽新股，希望增加中籤嘅機率 ，OK？ 因為一買都一定中啊嘛。好啦，咁啲錢就去晒邊個地方啊？股票市場，咁銀行多唔多錢？銀行冇晒錢，因為去晒股票市場，所以呢個係反映咗乜嘢㗎？係個存款嘅問題，銀行存款縮小。嗱，每一年其實銀行都會 review 自己可以借幾多錢㗎，係啦。咁呢個就係銀行與銀行之間嘅借錢利息嚟㗎，其實。咁我就我批咗個貸款，但係我冇錢，我咪要問隔離銀行借咯。咁喂，你俾幾多厘我啊？咪睇呢啲咯。咁所以其實呢啲我哋成日都講嘅，呢個係存根嘅問題。好啦，波動性一定有嘅。咁但係你會見得到我哋其實咧，香港普遍係低息環境為主嘅。咁但係全間影響咁都會扯高啦。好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個貸款利息除咗 H 之外，我哋仲有咩㗎？我哋係用 P 嘅。好啦，咁我哋望一望個 P， 個 P 穩唔穩定？睇呢啲啦嚇，你呢啲咧19幾年同1980年我未出世嗰啲嗱，嗰時就係嗰啲叔叔婆婆同你講97年前供樓啊10幾厘，係咪呢啲咯？好啦，咁但係你諗下，我哋而家唔會睇咁多年前即係40年前，你通常同個客分享係過去10年至20年嘅啫，你應該睇呢啲會合理啲啊，係咪？即係你唔會同人哋講喂30年前咧咁你，咁啊好啦，咁我哋就係睇啦，10幾20年前個 P 穩唔穩定？個 P 好穩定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個 P 咧就係個蝕本門幫你做乜嘢啊？進可攻退可守嘅守，進攻係 H 即係所以有兩個 pricing 俾你揀，就係乜嘢啊？如果 H 低咁你咪 P 咯，個 P 唔靚咪去翻 H 咯 ，OK？ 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講銀行要有 H 同 P plan 俾個客 ，OK？ 咁呢個就話翻俾大家知，之前係咁錯唔使驚，個 P 幫你做個穩定嘅，呢個就係好重要。當你同個客分享嘅時候。要話俾佢知嘅嘢，好啦嚟啦，咁操作我唔講啦，咁我想講下銀行啦，呢個要俾大家㗎，嗱，咁頭先所講啦，計埋個 premium discount 個 IR 升咗幾多？嗱，你會見得到咧 PA 咧由4.6會升到5.2㗎啦，30年咧就6.01升到6.21，係啦，所以 OK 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個總回報率啦，咁PA 我哋而家咧OCBC 就出咗㗎啦，大新未有嘅。係啦，咁FA 咁我哋就由4.02就去到4.6，一有 premium discount 其實都爭好遠嘅啦。咁未計做 premium financing 㗎 ，OK？ 好啦，咁我哋嚟啦。好嗱，咁其實首先啦 ，OCBC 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嘅嗱。OCBC 同以前有啲唔同咗㗎啦，因為我哋都將新加坡、香港、澳門嘅 OCBC 升晒。OCBC 有幾個賣點嘅，一你個客人如果真係中意將海外資產擺喺海外嘅 ，OCBC 可以幫你個客開新加坡戶口啦。好啦，第二樣嘢係咩咧？咁佢有 PA 先啦。如果你今日要做 PA，一定睇 OCBC 啦。OCBC 其實而家個零禮拜已經批到㗎啦，即係用一個好快速度幫大家嘅。係啦，咁嗱，你會見得到咧，記得啦，同貨幣嘅90% 成數，如果唔同貨幣85%。嗱，呢度同大家分享一樣嘢，你個客人係可以做到90%半嘅。即係如果你個客喂我唔介意，我做90%半唔得嘅，咁要中乜嘢要求咧？一，佢要相同貨幣，即係你個客做美金單要借美金，或者做港幣單借港幣 ，OK？ 呢個中第一樣嘢好重要。好啦，同貨幣第二樣嘢中咩咧？你個客嘅資質嗱，如果佢嘅人工係4萬蚊月薪，或者佢有200萬等值嘅資產流動啊嚇，咁佢都可以批做90%半嘅。咁但係要相同貨幣呢啲，大家就要計啦。即係我張單係美金，我想借港幣，咁你一定冇90%半咯，你一定係80%半咯。另外啦，留資金額啦，開個戶口擺錢落去啦。好啦，窿廿蚊100萬港幣，所以頭先同事講得 WPPE， 你個保額咁睇你買幾大啦。你話40幾歲嘅，你100零200萬保額應該都有呢個數㗎啦。好，兩個 plan 揀，一 H 加1.25或者 P 減1.5，跟住係啦，呢個第一個 plan， 第二個 plan 就係乜嘢咧？10年期定息3厘8。嗱，記得啦，你一做咗呢個貸款，一做咗呢個 plan 啦，你中間冇得改㗎啦。
咁所以留意翻，即係譬如我做緊10年3厘8嘅喎，見到突然之間個 HIBOR 跌到係0喎，唔好意思，你都要食3厘8。咁所以大家呢啲位要留意。如果你要轉 plan 係一定要熟咗張單再申請嗰個貸款嘅，熟咗張單跟住做 policy finance，OK， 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呢個問題，佢個 HIBOR 加1.25啊 P 減1.5係咪兩個揀？唔係個客揀，我哋每個月銀行幫佢揀，用最低嗰個價。呢兩個係同步嘅。同步㗎，嗱即係舉個例咯喎，我張單1月1號生效，咁我1月就望啦 ，H 係幾多 ，P 係幾多，減出嚟加出嚟係咩結果？邊個低用邊個？好啦，第2個月又係咁，如是者每個月幫你 review 一次。係啦，咁佢就會幫你揀最低個貸款年利率去計嗰個月嘅貸款利息㗎啦。咁大家知我哋係日息，即係你100萬乘翻貸款利息，除翻365乘翻你嗰個月幾多日 ，OK 啊嗬。好啦，咁另外方面呢個係 fixed loan 唔係 OD line 嚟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啊嚇。好啦，咁另外揀咗定息記得啦，咁啊而家我哋都做緊3.8嘅，係啦，即係尋日我都同咗同事確定咗。咁所以如果你話喂我啲客唔想遇風險嘅，定3厘8。但係你話唔係嘅，我個客都覺得中間呢10年有上有落喎，佢都接受到呢一樣嘢嘅，佢可以揀第一個 plan。好啦，咁另外方面留意翻啦，有幾樣嘢我覺得要講嘅。嗱，第一樣嘢收入或者資產證明啦，收入或者資產。咁收入證明好簡單嘅啫，貸款支出唔好多過人工有一半，係啦，即係咩意思啊？如果你個客冇供樓，今日你交貸款利息係5000蚊嘅啫。其實你揾1萬蚊佢都批㗎啦，你冇任何貸款支出唔好多人工一半嘛。咁第二你要供樓有其他 liability 你就要數，將佢乘以就係你人工嘅要求。好啦，咁你呢3個月去睇啦。好啦，資產證明啦，咁啊其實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寬鬆嘅對我嚟講。我香港咧樓係唔計㗎，但係我呢度咧樓係計嘅。咁樓當然唔係自住嗰間啦，自住自己住，你唔好搞佢啦。但係我哋計投資物業，我哋計到嘅。嗱，舉個例子啊。如果你個客開戶口嘅時候用 A 地址，你俾個 B 地址我咧，嗰層樓已經係當投資物業㗎啦。好唔 OK？A 地址做地址證明 ，B 地址我當投資物業，我唔需要租約嘅。好啦，咁我已經俾咗 B 佢咯，咁我估價咯喎，估完價減埋你 liability， 舉個例，我估價400萬 ，liability 200萬 ，OK？咁即係話我計幾多啊？咪計200嘅，但係唔係計租，咁我只計一半，所以我計100。好啦，如果你個窿眼啱都係100萬，我計晒㗎啦。晒咗㗎啦，我完全唔需要俾額外嘢㗎啦。OK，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好嘅，香港冇㗎。呢個真係我都成日聽完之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容易。好啦，O 唔 OK 先？咁啊嗱，另外一方面啊，嗱咁 OCBC 要留意嘅就係你要記得咧，要早啲預約啦，又係咁啊。咁啊早啲預約啦，即係唔好話我即係即日嚟玩，跟住你即日嚟開戶口咁就唔好啦。OK，咁啊記得早預約啦。咁另外就係 BCM 啦，咁啊 BCM 就冇 H 同 P 啦。佢淨係得 P 嘅啫。咁如果譬如我係200萬港幣200萬美金，即係大概少過200萬港幣嘅窿咧，就係 P 減1.75。咁佢 P 係5.25嘅 ，OK？ 好啦，咁另外如果你銀碼越大，窿眼媽越大咧，咁個 rate 就越靚啦。咁佢係 OD line 嚟嘅，咁同埋因為佢 OD line 嘅關係，咁所以佢會收成日費1%。咩 OD line 咧就可以抌錢落去慳息嘅。係啦，好似啲備用信貸嗰啲咧，係啦，一開始你付咗數，跟住你抌錢落去，原來可以慳息嘅 ，OK？ 好啦，嗱，另外方面咧，你聽唔明？哦，嗱，如果舉個例啦，當一個實質例子先啦，你個客一開始借我100萬 ，OK？ 就擺喺張單度，咁我其實你個支票口就已經係付100㗎啦，得唔得先？好啦，咁其實你唔需要經銀行同意，亦都唔需要話俾銀行知，你可以隨時擺錢落呢個支票口嘅。好啦，個支票口就點？你一開始付100萬。OK， 咁我突然間有現錢30萬喎，咁我抌入去，咁其實你真係爭銀行錢係幾多？咁銀行即時嗰日就用70萬計你貸款利息㗎啦。咁但係你第二日你又想拎走喎，咁你就可以慳到1日利息㗎啦。如是即係你每一日做呢個動作係得嘅，或者你長住，我舉個例，你今日借100萬，一筆過100萬抌入嚟，咁有冇利息收？咪冇利息收咯。咁但係冇理由咁做㗎嘛，你又唔使擺錢，係你又唔收利息。咁 BCM 冇理由咁筍㗎，咁佢做乜嘢咧？唔好意思，我收翻你1%手續費啦。所以佢呢個點解 OD 咧？因為佢會收呢個手續費嘅原因，佢唔想你白做啊！即係你借100萬又抌晒100萬落去，佢又冇限制你嘅。咁咪喂，咁你又唔擺錢，咁我有咩搞咧？係咪？搞咁多嘢，係啦，咁所以留意翻。嗱，但係咧，佢個貸款要求係辣啲㗎，係啦，冇頭先咁鬆嘅。
咁一個就係、又係咁啦，一個就係咩咧？頭先講資產啊，可樓啊，可嗱記得啦，佢樓都得，但係佢一定要你有租約。即係如果話我用樓啊，我幫佢投資物業，我話唔得，我 hold 住嘅就我冇租出去唔得，佢一定要你有租約喺手，我先當你係投資物業，咁我先可以計頭先個方法。OK 嗬，咁收入都係計貸款支出唔可以多過人工一半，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個位。好啦，咁另外方面啦，咁 PA 佢未批啦，同埋歲數方面咧就係去到65歲嘅啫，即係年紀大嘅客戶你唔可以揀 PCM 啦。OK， 好。咁我大致上咧係咁多，睇下銀行嗰方面大家有冇特別嘅問題？我印象中 OCBC 佢話可以借美金咧，可以借美金，可以借㗎，但係佢就計 SOFR 咯，同埋佢冇 cap 㗎咯，咁所以個風險幾高啊，因為你下半年唔知美國會點啊嘛，咁所以我自己都覺得暫時借港幣會穩定啲，係。上一張單咧，咪差額錢嘅，咁張單係美金單，出嚟美金，跟住就銀行係出去張單，出嚟變咗港幣，之後收翻嚟現金，佢出嚟我持有資產咧港幣，做唔做到我哋還銀行嗰部分係港幣，即係咁樣先係美金。我要用翻當日個匯價，即係譬如我上嗰日，因為我哋係美金單嚟㗎嘛，你個窿係港幣啊嘛。咁實不我就用翻當日匯價，我會幫你將嗰個窿咧，其實我成筆美金係俾銀行㗎，但係會用銀行嗰個買入價將佢美金換翻港幣㗎。跟你要同銀行講，同埋你睇下你想之後，咁我哋點都要，我成筆美金係俾銀行㗎嘛。咁 suppose 例如你話喂唔係喎，我貸款你港幣，其實我想要翻美金喎。其實佢有啲錢係唔會幫佢全部轉翻晒嚟做港幣㗎嘛，你淨要同佢講咯。如果唔係就會成嚿好簡單，佢唔知㗎嘛，成嚿幫你轉港幣，或者你根本開個戶口得港幣，我咪相信你成嚿轉咯。所以你要話俾佢知㗎，係特別處理㗎。喺澳門咧，我哋深受呢個中國銀行 BOC 自己揾中人壽做啲唔需要還利息嘅嘢，同埋一啲中國人壽嘅 agent 自己就去還銀行，又係唔需要還。依家甚至乎連萬通都已經有一啲單係同國際係唔使還息。咁相比起我哋市場仲要還息嘅融資保單，就係得紅色同埋綠色，咁就變咗我哋好被動。紅色都冇可能，應該唔可以做。咁啊，但係領落啊，依家得翻綠色要還，咁所以我哋係會唔會都將來有機會向呢個方向進發，或者喺現階段我哋未有新政策時候，我哋點樣贏人哋咧？嗱，我都聽過就係話有啲客係講緊張單入邊嘅現金價值扣埋利息去答嘅，即係例如YF 啦，跟住中國人壽。咁但係你問我咧，我哋呢排同銀行傾咧，即係譬如我當 OCBC 又好啦，我近排見嘅建行又好啦，其他銀行都好啦。其實佢普遍咧，佢係同我哋講係嗰個風險管理，係啦，即係如果佢病卡好調翻就點解佢可以咁做咧？病卡就係佢自己有晒個 revenue 啊，有晒成，佢可以自己計條數。但係我哋始終我哋叫做 third party 嘅保單，咁所以佢哋對於嗰個風險管理佢就好多㗎，係啦。咁所以你問我哋未來嘅時間，我哋可以向呢個方向傾，咁但係我哋都要啲時間，要啲進程。因為中國人壽保險公司嘅 agent 都係喺華人銀行借，都係唔使還息嘅。我要問下呢個。係真係唔使講嘅。agent 喺華人銀行借錢買俾客人嘅融資保單 third party 不需要還利息。真係。唔係要，我就需要問一問，我就淨係知病卡係可以嘅，但係 agent 我未知。唔係，等一陣先。大家聽唔明志剛問乜嘅啦，解釋一次。如果你落去中國銀行嗰度，我哋買張融資保單。